今日由鄭宗義教授講嘅係我哋今次古典今情講座嘅第3講，咁嘅題目就係關於孟子嘅嘢嘅嚇。咁陣間慢慢咧就鄭教授好多嘢佢自己可以教紹到，咁我就介紹一下鄭教授先，好嘛？咁鄭教授咧就係、其實我哋今日有好多中文大學嘅人喺度，咁線下嘅有好多工作人員啦，我相信線上嘅就會更加多，都係我哋對古典嘅我哋哲學文學有興趣嘅朋友。咁鄭教授咧都係1987年嘅時候就中文大學嘅哲學系嘅本科畢業，咁跟住佢讀碩士咧就轉咗去歷史，就攻讀中國近代思想史嘅，師從王以敏教授。咁攞到碩士之後咧，佢又翻去哲學系，又再讀大家博士啦，你知道咗。咁就跟劉述先教授咧喺佢指導下就撰寫博士論文。95年咧就取得博士學位，就正式加入咗中大嘅哲學系。到而家咧任教咗27年，而家就係中大哲學系嘅教授，中國哲學與文化研究中心主任，亦都係文學碩士課程嘅主任，中國哲學與文化學報主編。鄭教授曾任美國哈佛大學燕京學社訪問學人，台灣中央研究院中國文哲研究所特邀訪問學者，北京大學高等人民研究院高級訪問學者，復旦大學與武漢大學等多所高校嘅訪問教授。嗱，我就提議少少咧，因為我自己依家呼吸不暢，亦都驚大家聽我講嘢咧唔清楚，因為我前邊係冇乜人嘅咁只係我哋有幾個工作人員，咁全部都係靠大家網上嘅聽眾朋友捧場。咁我提議我攞起呢個口罩希望大家理解。咁咧講嘢會清晰啲。咁教授陣間你就都自便鄭教授主要係從事儒家哲學、中西哲學嘅比較、中國哲學史嘅教學與研究。喺研究方面咧，佢著作非常豐富，包括《明清儒學轉型》、探析從劉輯山到大東園，喺2000年初版，2009年增訂嘅。仲有就係《儒學、哲學與現代世界》2010，香港中文大學嘅當代儒者、中國哲學研究嘅新方向等等。另外仲有中英文論文過百篇。喺教學方面咧，佢熱心作用英才。2008年獲頒中文大學模範教學獎。2013、15、17、19、21係文學院傑出嘅教學獎都一袋咗喺佢嘅袋度。鄭教授咧同學海書樓咧，亦都係曾經結過善緣。喺2010年咧，佢喺應邀就主講過國學講座，嗰陣咧就講宋明理學15講。每個禮拜講一次，咁講足15個禮拜。咁今日咧再續前緣，為我哋古典今情講座系列咧主講修己與治人，孟子呢個孟子思想嘅現代意義。咁而家我哋歡迎鄭教授開始多謝。好，首先咧就要感謝呢個主持人嘅介紹，亦都感謝學海書樓嘅邀請啦。咁咧就喺紀念學海書樓嘅100週年，組織一個古典今情嘅講座系列，一個非常有意義嘅一個推廣中國傳統文化思想嘅一個講座系列。咁咧就呢個系列應該會持續一個相當長嘅時間，數個月啦。
咁咧就之前應該有2位嘅我認識嘅學者咧，都先後為呢個講座系列就講過，應該係講過《論語》，即係講過孔子，亦都講過荀子。咁咧就先秦儒家嘅3個最重要嘅人物咧，就仲爭孟子。咁咧就亦都海書樓嘅組織底下咧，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孟子嘅一個思想嘅現代意義。咁咧就嗱，首先咧就如果孟子要講嘅話咧，即係要去讀，當然咧所有呢啲講座系列都係咁樣，就係俾大家一個提綱挈領嘅一個入門，並且咧吸引大家對就係傳統思想嘅一個興趣，即係主要經典嘅興趣。咁咧就我哋只能夠長話短説啦，因為所有嘅一部孟子咁樣，雖然7篇上下咁樣，咁但係實際上要讀懂佢咧，其實係需要大家需要有啲功夫嘅，並且咧係當中亦都涉及到好多解釋上面嘅呢個所謂嘅爭議啦。咁咧就，但係咧今日我哋畢竟係一個向大家向公眾去介紹呢個孟子思想嘅講座，咁所以咧就我只能夠假定大家嘅即係係對孟子有興趣，或者曾經涉獵過孟子，但係未必咧係一個學術式嘅一個研究啦。咁所以我希望我深入淺出嘅介紹咧，能夠俾大家一個對孟子思想嘅一個了解。咁咧就嗱，我想首先咧，我想嘥少少時間咧去呼應一下呢個學海書樓嘅古典今情呢一個咁樣嘅講座系列。咁古典今情當然就係讀古典啦。咁今情咧當然唔係我哋今日嘅情感啦。我嘅理解就係今情就係今日嘅情實啦，即係實際嘅情況。我哋從一個今日嘅實際情況嘅出發去閱讀古代嘅經典。咁當然期望喺古代經典裏邊仍然可以獲得某一啲嘅思想上嘅啟發咁樣。咁所以咧所以我先嘥少少時間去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個人嘅心得，也許對大家都會有啲幫助嘅。就係我哋究竟應該點樣去閱讀古典？嗱，呢個係大家朋友嚟喺線上聽得呢個古典今情講座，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有啲經驗嘅，即係對於閱讀古典應該有啲興趣，咁所以應該有啲經驗。但係呢個經驗咧，往往係咁樣嘅。我聽過好多朋友嘅分享啊，就係咁樣。就係咧，我哋要讀《論語》，比如講要讀先秦嘅經典咁，儒家嘅經典，讀《論語》、讀孟子、讀荀子，其實就唔難嘅，因為我哋坊間太多呢啲所謂嘅現代嘅注釋版本啦。比如講啊，大家比較熟悉嘅楊伯峻嘅《論語》，即係譯注，孟子譯注，咁咧就原來大家可以坊間即係買到，咁然後咧嗰本書其實都唔係好厚嘅啫，咁又有白話翻譯，又有呢個所謂嘅注解，咁所以咧大家由頭到尾咁樣睇完。即係當你睇嘅速度比較慢啦，即係慢慢咀嚼咁樣。咁你睇完成本《論語》同孟子、荀子係厚啲，咁你大概都係花1個月嘅時間啦。即係你每晚讀一部分啦，大概花1個時間，你點都睇完㗎啦。好多朋友都即係朋友同我分享嘅時候都係咁樣，佢哋睇完啦。但你睇完之後咧，嗱字面咧佢就完全明白啦。即係大概因為有白話翻譯都唔明，佢都睇白話翻譯就可以啦。你如果信楊伯峻嘅話，咁當然佢嘅譯注係大部分可靠嘅，其中爭議亦都唔少啦。咁但係咧就大家睇完之後，究竟《論語》講咩嘅咧？即係孔子嘅思想係講乜嘢嘅？孟子嘅思想講咩咧？咁恐怕係又好似講唔出嘅，即係實際上亦都講唔出究竟係點樣。即係話其實達唔到一種理解嘅。嗱，呢個係大家閱讀經典嘅時候常常都會有嘅一啲困惑。咁所以我先花少少時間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個人閱讀古典嘅一啲體會啊，即係大家應該點樣讀。首先咧，點樣讀嗰部古代經典咧，就要決定於你咧，究竟想點，有啲咩目的去讀佢，就決定咗你讀佢嘅方法。咁所以我亦都唔會好寬泛咁講咧。我哋讀嘅經典嘅方法，只有我下邊要同大家分享嘅，因為一啲古代經典有好多噶，比如講中國古代嘅文學啦，中國古代嘅歷史文獻啦。中國古代嘅我哋叫義理思想嘅呢個經典啦，經典有好多㗎，我哋可以從好多唔同嘅角度嚟讀佢。比如講，從一個歷史嘅角度嚟讀佢，從一個歷史角度，我想了解一下呢個經典產生嘅歷史背景，然後佢喺往後嘅歷史裏邊點樣影響住中國嘅呢個所謂嘅歷史發展。我又可以從一個文學嘅角度嚟理解佢，將佢當成一種文學嘅題材。我亦都可以將佢理解成一部古代嘅文獻，咁就去了解中國古代嘅語法，漢語嘅語法。嗰個所謂嘅嗰個字啦、遣詞啦、嗰個語句嘅結構，呢個都係可以嘅。我哋可以從呢個角度嚟閱讀呢個所謂嘅經典。咁今日咧，當然啦，因為我係中大哲學系，大家都知道啦。頭先主持人介紹過，我係研究呢個哲學思想嘅。咁所以我哋閱讀呢個孟子，當然就係想去從中尋求古典當中嘅義理同埋思想啦。用呢個現代人嘅説話講，即係尋求嘅義理思想。
或者用我哋而家嘅學術分科裏邊咧，即係我哋想了解一下孟子嘅哲學思想。嗱，呢個係我哋嘅目的。咁所以下邊我分享嘅咧嘅方法咧，閱讀古典嘅方法，基本上係屬於，如果你閱讀嗰個古典係屬於思想義理嘅一種古典，你希望喺嗰個古典當中、古代經典當中尋求某一種義理同埋思想嘅啟發嘅話咧，咁以下我介紹嘅咧就係，我覺得我哋係應該用咁嘅方式嚟讀嘅。第一，因為我哋係根據嗰個文本嚟講説話嘅，即係嗰個文獻啦。咁所以你講孔子就根據《論語》啦，你講孟子就根據孟子，講荀子就根據荀子。當然咧，如果大家係在座線上有朋友係學院式嘅訓練嘅話，應該知道咧，先秦文獻最大嘅問題就係在於真偽嘅問題啦，即係嗰個文獻嘅問題啊。咁然後咧就究竟《論語》代唔代表孔子咧？喺今日嘅歐美漢學界裏邊咧係有好大嘅爭論嘅。有啲人認為《論語》唔能夠代表孔子嘅思想啊。咁咧我哋就唔喺度講呢啲好學術式嘅東西。咁但係大家咧就記得我哋讀嘅時候，起碼要根據嗰個文本。讀嗰個文本咧，嗰個文本呈現出嚟嘅字咧，當然唔係現代漢語啦。咁所以大家需要嘅係古代漢語，而且係公元前嘅。如果我哋講呢個《論語》孟子，可能公元前第5個世紀到第三個世紀嘅呢個所謂春秋戰國時代嘅一個文字。咁所以呢啲文字咧係需要通過一啲嘅手段，我哋叫做古代文獻研究嘅手段，我哋叫做字義啦、訓詁啦、考定、考證啦咁嘅方式，咁咧就去解通嗰啲古代嘅文字。咁大家唔好以為咧你所有嘅啲中國有2000幾年嘅呢個所謂文化思想嘅發展啊，每一個朝代嘅人去理解佢哋嘅古典，我哋今日理解嘅《論語》孟子就係2500幾年之前嘅啦。咁所以我哋要跨越2500幾年嘅呢個差異來了解嗰啲文字。咁但係大家唔好以為咧，我係今日嘅問題，唔係咁嘅。譬如講話宋代嘅，我哋知道宋明理學，到宋代嘅北宋時候或者南宋時候嘅理學家，喺公元嘅第11個世紀，佢哋了解古典，佢一樣需要用佢嗰個時代嘅文字去注解千幾年、1500年之前嘅所出現嘅嗰啲文獻啦。咁所以我哋就歷代中國嘅古典都有所謂嘅注疏嘅傳統，並且有到咗某個階段咧，又有所謂集釋，將嗰啲所有歷代重要嘅注疏將佢收集起嚟嘅集釋。咁所以咧就唔係我哋今日要做嘅，我哋今日做嘅只不過繼承嗰個傳統文化嘅經典嘅傳承嘅方式。咁所以首先係嗰個文本字義訓詁考證。喺清代乾嘉年間有一個好有名嘅考證學家，亦都係思想我哋叫思想家啦，就係戴震同埋戴東原。戴東原咧，佢當年就嘲笑或者批評嗰啲宋明理學家，連嗰個古典嘅字都解錯，咁咧就音又讀錯，咁又話開卷啦咁樣。咁然後佢就有一個好有名嘅講法，叫訓詁明，然後義理明啦。咁即係我哋首先要解釋嗰啲字義啊，而了解清楚嗰個文本啊，然後我哋先就能夠明白嗰個義理啦。嗱，戴東原嘅訓詁明，然後義理明咧，又唔完全正確嘅喎。佢只係講咗第一個條件啫，就係文本，我哋需要搞清楚嗰個字義。但係搞清咗個字義之後咧，我哋對文本往往只有一個字面意義嘅了解。呢個遠遠比起嗰個所謂嘅思想義理嘅把握，仲有好大段嘅距離啦。就係大家曾今日讀過經典嘅經驗啦。你攞本金注金色，或者攞一本所謂嘅譯注，你可以喺字面上解通每一句古典嘅文獻裏每一個字每一句，但係你仍然把握唔到《論語》嘅思想係啲乜嘢，荀子嘅思想係啲乜嘢，孟子嘅思想係啲乜嘢。咁所以呢個只不過係我哋去理解古典嘅第一步啫，就係個文本字義訓詁同埋考證。咁當然啦，呢個係好重要嘅，我哋係必須要嘅。點解？因為你可能解錯咗，你唔可以用現代人嘅觀念去硬套嗰個所謂嘅古典文獻，然後咧你就覺得你嗰個解釋係正確，你其實係套入去了解嗰個所謂嘅文獻。咁所以文本好重要。咁但係第二步就係你了解文本之後咧，佢係一個思想性嘅義理性嘅文本啦。咁大家第二步嘅工作咧，就係要能夠準確地去揾到嗰啲文獻所呈現出嚟嘅關鍵嘅概念，即係嗰啲所謂嘅概念。因為思想家或者哲學家諗嘢咧，係用概念諗嘢㗎，佢係用一個概念，然後通過呢個概念嘅邏輯連結咧，去展開佢哋對某啲問題嘅思考。所以你能夠捉住嗰啲核心概念，比如我哋今日要講嘅孟子，當然大家都知道就係四端之心啦、聖善啦、佢嘅功夫論裏邊嘅資源啦、氧氣啦，大家要捉住啲核心概念，然後通過呢個概念啦，你要搞清楚呢個概念講啲咩啊？通過嗰個文本嘅證據去幫你去建構嗰個概念嘅理解，然後呢個概念同另一個核心概念之間嘅邏輯連結究竟係點樣嘅咧？你係需要做呢個功夫㗎。
呢個其實唔係一個文本嘅字義訓詁考證嘅功夫，係一個理性嘅一個思考嘅功夫。你需要有一個理性思考嘅功夫，你先能夠進入嗰個文本嘅義理世界，通過把握住嗰啲核心概念同概念與概念之間嘅連結，去重新去建構嗰個文本所呈現出嚟嘅嗰個思想家嘅思考過程究竟係點樣㗎？咁呢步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理性理解嘅過程。冇呢一步咧，其實你嘅文本只有一個字面嘅了解咧，係遠遠不足以進入嗰個文本嘅思想世界嘅。咁好啦，然後我哋嘅第二步通過概念，通過有一個理性嘅了解啦。咁由第三步嘅工作係乜嘢咧？就係我哋點解要讀嗰啲義理思想性嘅文獻咧？我哋點解要了解嗰啲文獻咧？咁其實係因為我哋想知道嗰啲文獻對今日嘅我仲有冇一啲啟發嘅作用，所以我哋第三步嘅工作就係要去評估一下呢一啲咁樣嘅思想義理，或者呢啲所謂古代嘅人嘅思考嘅智慧，究竟仲有冇意義嘅？對於一個現代人嚟講，咁我哋需要去評估佢。去評估佢嘅方式最簡單就係我哋不斷，我哋唔好覺得嗰啲經典啊，我哋今日已經大概冇咗過去中國讀書人對於儒家經典嗰啲奉為好神聖性嘅一種睇法，我哋覺得呢個大概就係一啲中國文化流落嚟嘅古典，咁所以比較方便一啲，我哋去批評佢。大家唔好以為古代讀書人批評我，嗰啲思想唔係我諗出嚟噶嘛，咁我佢係咁講啫，我點講有冇道理？咁我係需要批評佢噶，佢就算係孔子講嘅，佢就算係孟子講嘅，佢就算係孫子講嘅，都唔代表佢有道理嘅。咁所以我哋係需要用一個現代人嘅角度去批評佢，特別係現代人帶住現代人嘅問題意識啊，佢所身處嘅環境、現實環境嘅種種問題，去問個經典，個經典回答到你，咁啊表示個經典即使係2500幾年前嘅，或者2000多年前嘅，但係佢仍然對今日嘅人，去面對今日嘅人所面對嘅問題嘅時候，佢仍然有一種啟發同埋參考嘅作用。如果你用今日嘅問題問佢，佢答唔到，佢答唔到嘅，佢完全唔能夠解決你今日嘅困惑嘅話咧，咁基本上嗰個你可能你評估之後就發覺呢一啲所謂嘅義理思想喺經典裏邊，可能就只有一啲所謂古歷史嘅意義啦，喺邊？因為佢今日已經對我哋嚟講係冇任何嘅呢個參考嘅作用。咁所以我哋需要第三步嘅工作係評估佢。咁所以呢個好重要㗎，即係話我哋讀一啲思想性、義理性嘅文字嘅時候，第一步就係文本，一定要尊重個文本，要借一啲所謂嘅專家，我哋今日所講嘅呢個可能係中文系裏邊嘅專家啦，一啲所謂嘅文字古文獻嘅專家，通過文字義訓詁考定嘅工作，我哋起碼唔好搞錯嗰個文本裏邊嘅嗰個所謂嘅文字，跟住再通過一個理性思考嘅過程，去把握嗰個文本裏邊嘅核心概念。然後咧，通過嗰個理性嘅思考去重組嗰啲概念，對嗰啲概念嘅把握啊，同埋概念與概念之間嘅連結，去達到對嗰個思想世界嘅義理嘅了解。最後就要去評估佢究竟有冇意義。我哋讀完《論語》之後，可以去質疑孔子嘅想法，今日仲有冇意義？孔子對於周禮嘅睇法、禮嘅睇法，到今日，然後講仁同講義啊，究竟喺今日嘅現代社會裏邊，仲有冇佢嘅呢個所謂嘅啟發性嘅意義？咁呢個係我哋仍然可以問嘅。咁呢個係評估嘅部分。咁咧就我講中國古代文獻咧，特別係思想義理嘅文獻咧，仲有第四個嘅，呢個係我特別強調嘅一個方法，就係我哋讀文本嘅時候，唔係淨係想去知道啊佢一套理論，然後咧佢一套想法，然後咧呢套想法有冇啟發？因為中國古代嘅文獻嗰啲思想義理嘅文獻咧，老實講，主要嘅係關於生命嘅，關於人嘅生活，包括係個人嘅人與人嘅關係，我哋叫人倫關係啊，一個然後進一步擴大到一個社會點樣能夠建構一個理想嘅社會。等等，然後更重要嘅係國家，仲甚至為國與國之間嘅一種所謂嘅關係。咁所以佢其實主要係扣緊我哋嗰個所謂嘅實際嘅一個所謂嘅生活同埋我哋嘅生命。咁所以咧，嗰個經典嘅意義仲喺邊度咧？佢嘅今情啊，佢嘅今日嘅實情，我哋要揾到佢嘅啟發嘅意義，就係你要用你嘅生命去印證佢，去印證佢。嗱，你就會發現嗰啲經典嘅偉大究竟喺邊度啦。所以你必須要用你嘅生命嘅經驗去問嗰啲經典，去印證佢，而唔係純粹從一個字面、一個理論、一個概念、一個抽象嘅理論概念去理解佢。你要用你嘅生命去問佢。嗱，你用你嘅生命問佢，佢能夠回答你嗰啲經典裏面所呈現出嚟嘅義理思想，就能夠受用喺你嘅生命裏邊啦。宋明理學家由二程兄弟裏邊程伊川啊，就講過啦，呢個叫義理養心啊。呢個一直係由宋代嘅學問，甚至乎係宋代去講古代人讀經典嘅時候，重要嘅係你明白個道理之後，個道理係能夠養你嘅心嘅，養你嘅心啊，亦都能夠指導你日常生活嘅呢個所謂嘅行為啦，甚至乎你係點樣待人接物啊，點樣理解你自己等等。所以所有嘅理論嘅了解，嗰啲所謂嘅思想嘅了解，最後係要引歸實踐嘅。嗱，呢個係中國儒家所強調嘅，翻去你嘅生命嘅實踐嘅層面裏邊。所以咧，
我對於以我對於中國儒家嘅呢個就唔單止係儒家啦，我涉獵嘅，比如講話呢個老莊啊，甚至乎係由後來喺中國文化裏邊嘅佛教嘅種種嘅典籍，嗰啲義理咧，其實係真係能夠用得到嘅，唔係我哋嘅喺書本上面嘅一啲所謂嘅抽象嘅概念，或者亦都唔係淨係哲學家為咗寫哲學論文嘅時候做嘅研究，嗰啲觀點、嗰啲思想法咧，係用到喺你嘅日常生活裏邊嘅，你可以受用得到嘅，咁呢個先至係重要嘅。咁呢種讀書法咧，我首先要再強調就係呢一種咁嘅讀書嘅方式啦。大家唔好以為係因為今日一個哲學家去講呢個用一個哲學嘅角度去了解呢個所謂嘅經典，又話俾你聽，我首先係文本，跟住就係理性思考理解，跟住就係一個所謂嘅評估啊，仲要理論去評估佢，跟住仲要等等。其實呢種讀書法咧係古已有之㗎，所以下邊咧我只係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俾大家去講一下，就係朱熹。朱熹即係呢個南宋好有名嘅理學家啦，亦都喺中國嘅即係儒家思想上邊嘅一個我哋叫做好重要嘅巨人啦。喺呢個公元嘅第12個世紀，咁咧就開始，咁咧就朱熹嘅思想咧，佢曾經講過好多點樣讀古代嘅書嘅，佢有好有名嘅一啲所謂讀書法，即係點樣讀書。咁特別喺《諸子語類》嘅卷10同埋卷11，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讀一下啦，可以開卷讀一下佢嘅讀書法。咁咧就呢個讀書法裏邊咧，佢就比如講啊，佢嘅講法就係佢話大凡看書啊，要看了又看，逐段逐句逐字理會。咁呢個就係佢嘅頭先我講嘅文本啦，同埋概念，你要真係逐個字去消化佢。乃參諸解傳，意思即係你仲要參考前人嘅種種嘅解釋啦、注述啊等等啦。咁咧就説教通透，你最後要能夠呢個所謂嘅對嗰啲概念能夠通透。咁咧就更重要嘅係使道理與自家心相肯，肯就係能夠相互嘅呢個所謂肯認啊，你嗰個所謂嘅。咁呢度咧就有兩步嘅，第一步嘅朱熹嘅讀書法，我而家先簡單講。第一就係我哋一般讀書，除咗去了解概念之外咧，我哋一定要有一個第二步嘅工作，就係了解完啦，跟住咧你就要自己去思考，即係所謂嘅逐字理會，然後最後咧嗰啲通過你嘅一個主動嘅探究，然後嗰啲義理就彷彿係你自己諗出嚟嘅。呢個係所有去了解中國古代思想世界嘅時候嘅人都需要知道嘅。但係我哋讀完之後，好多專家研究，咁啊坊間大家揾到好多論文都可以講啲思想，但係嗰啲冇用嘅，嗰啲係左耳入右耳出嘅想法，嗰啲係嗰啲專家自己嘅研究，唔係你嘅研究。所以基本上咧，嗰啲思想對你嚟講係口耳談説嘅。如果用王陽明嘅講法，就係有啲人講下咁樣。咁你如果搬弄一下，你記憶力強嘅話，你都可以講下。但係實際上你係唔明嘅，亦都唔知嗰啲義理講咩嘅。咁所以你需要自己主動去走過一次嗰個經典嘅文句，嗰個經典嘅概念，然後彷彿咧最後嗰啲想嘢，嗰啲你對嗰個經典嘅義理嘅理解，係你心躁而自得之嘅。嗱，呢個係孟子嘅説話啦，你要自得嘅嗰啲義理，你自得嘅。咁呢個就係第一步啦。所謂嘅道理同你嘅自家心相肯嘅第一步，就係你彷彿係你自己諗出嚟嘅。雖然係孟子講嘅，但係你明白啦，彷彿係你能夠從你自己嘅思考裏邊講出呢一啲咁嘅道理。然後第三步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嘅一個用你嘅生命去印證啦。嗰啲道理必須要係能夠翻去你自己嘅生命裏邊啦，然後咧就係呢個所謂嘅同你嘅生命協合，即係同你嘅人生經歷咧係能夠協合嘅，協合透徹。咁呢個就係古代人讀書嘅方法。嗱，我而家時間問題，我唔能夠詳細講啦。比如講話喺呢度，大家又見到《諸子語類》卷11裏邊咧，朱子就曾經問過學生啦，大家都讀過《論語》嘅學而篇第一句咯，學而時習之，不亦說乎啊？有朋自遠方來，不亦樂乎？人不知而不慍，不亦君子乎？咁樣。大家識唔識解？10個有9個，我想10個有10個都解錯嘅。你對呢句説話都解錯。首先第一個就係你唔係字面上了解，哦，原來咧就係學完就溫習就好快樂咁樣。然後有朋友喺遠方嚟探我，又好快樂咁樣。然後咧最後咧人哋唔識，我哋一般解人不知而不慍啊，就係人唔識我，識你係老鼠咁樣。唔緊要，我呢個君子好謙虛嘅，我亦都唔發脾氣咁樣。如果你咁解，呢3句斷成3個毫不關聯嘅句子啊，點解放埋一齊？呢3句都冇內在聯繫嘅。係讀書點解要逐句解？呢3樣嘢冇關係，一個就係講學習好快樂，一個係講朋友嚟揾你又好快樂，一個係講人唔識你又唔會發脾氣咁樣。咁呢個有咩關係？點解要放埋一齊啊？但呢3句係完全斷成3節，毫不相干嘅，即係你冇讀懂學而篇嘅第一句説話，你冇讀懂。可能第二句，如果你讀嗰個經典嘅時候，你再問學而時習之，不亦說乎？10個有10個現代朋友學習係好痛苦噶嘛？你學習嘅時候為咗應付老師嘅考試、交功課、寫論文，你幾時有不亦說乎嘅經驗啊？咁點解孔子不亦說乎啊？你冇問過㗎？點解孔子不亦說乎啊？你冇用你嗰個生命經驗去問佢，孔子究竟説乜嘢咁樣？咁大家嘅答案就因為孔子係書齋子，即係佢係學霸嚟嘅，咁所以佢基本上咧就讀書嘅時候好快樂。我就冇啦，我讀書嘅時候好痛苦。咁呢句説話對你嚟講冇用啊，起碼
因為學而時習之，不亦說乎對你係冇用㗎。咁朱熹曾經問過學生㗎，嗱呢個唔係我哋現代嘅範圍，朱熹問學生：你讀嘅時候要搞清楚點解要快？點咩叫學而時習之啊？你自家曾如何能夠學而時習之啊？咩叫做不亦說乎啊？曾見得如何係悅啊？點解快樂？咁你自己冇問過㗎，你唔問喎，咁個經典就係孔子係咁講咁樣，咁個經典對你嚟講係死㗎，而唔係活㗎，亦都唔能夠進入嗰個經典嘅義理世界啦。咁我而家就唔多講啦。嗱，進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孟子嘅呢個所謂嘅思想嘅介紹。咁孟子嘅思想咧一樣啦，頭先我講，如果要講，可能講一年啦，唔單止講15個啦，每個禮拜講一次，恐怕可以講一年㗎。我哋可以逐句逐句咁去讀孟子嘅呢個文本啦。咁當中嘅義理世界涉及嘅思想當然好複雜。嗱，我只係提供一個好簡單嘅綱領。第一個綱領就係儒家一般就係修己同埋治人呢兩個部分，就係修己。一個係講個人嘅自己嘅修養，即係佢自己個人要去探尋自己生命嘅意義，去重新去了解自己。嗱，呢個係好重要㗎。即使喺現代啊，我哋點樣去 self-understanding 自己，點樣去 conceptualize 你嘅自我世界係點樣㗎？嗱，當然現代人有好多技術性嘅語言啦。包括呢個自我了解啦，包括心理學講嘅 personal identity 啦，咁至到今日為止，我哋仲有啲變相嘅一啲好技術性嘅語言，叫做生涯規劃啊，呢啲咁嘅嘢。講到尾就係人點樣去自己了解自己？你了解你點解行到今日？今日呢一步當然係你過去一步一步走到今日啦。你點樣了解你嘅過去啊？然後點樣了解你嘅今日？你未來想走去邊度？咁呢個係基本上係人好重要嘅一個要去諗嘅嘢啊嘛。咁你唔係懵下咁樣。然後就繼續食飯瞓覺，咁然後就繼續活落去啦。咁如果你係咁樣嘅話，嗱，現代人最可悲嘅地方就係你今日揾到個好安定嘅工作，然後咧就食飯瞓覺咁樣。咁然後你其實40年後嘅你已經今日睇到晒啦。你再活多40年，活多50年，都係你今日呢個樣。咁你嘅人生有啲咩意義咧？大家冇諗過。咁所以呢個係古代人嘅所謂嘅修己啊，好重要就係點樣修養自己，點樣去了解自己。嗱，呢個好重要嘅儒家嘅部分。另外一個就係治人啦，因為人並唔係一個原子嘅，唔係一個 atom 咁樣，佢係同其他人構成一種關係嘅。中文叫人倫啦，喺一個關係網絡裏邊，大家互相咁樣生活嘅。咁所以呢個人倫關係，當然中國古代儒家最簡單嘅就係君臣父子兄弟夫婦朋友啦。呢個所謂五倫，甚至乎啲冇關係嘅，大家共同構成一個社群。所以咧，即係追求一個理想嘅自己，係離唔開一個理想社群嘅建構㗎。嗱，你冇一個理想社群嘅建構，你嘅理想自己唔係淨係匿喺深山，或者匿喺你自己屋企裏面修身㗎嘛，或者修己㗎。咁所以你嘅修己一定係同治人連埋一齊㗎。咁呢個係一個大嘅綱領。啊，喺中國儒學裏邊好喜歡用莊子嘅呢個嘅語言話內聖外王。嗱，呢個當然係古代嘅人對於儒家嘅描述啦。咁啊，外聖外王係非常 misleading 嘅，雖然佢亦都而家都可以咁講，咁但係呢個有一個好麻煩嘅地方，就係大家覺得治人主要就係靠呢個所謂嘅內聖，所以咧就有一種所謂泛道德主義嘅嫌疑，將政治化約成為道德問題啊！嗱，所以咧我哋就用修己治人可能比較安全一啲。咁喺修己裏邊咧，孟子講咩？我哋今日主要孟子有大分，第一當然佢最有名嘅就係四端之心啦，所謂嘅四端或者所謂嘅心，然後講聖善，大家都知道㗎啦。孟子講聖善，荀子講聖惡。但係好多人都只係大概有一個浮面嘅了解。孟子點樣講聖善？荀子點樣講聖惡？荀子當然都批評孟子嘅喎，佢毫不係咁批評孟子啦，好嚴厲咁批評孟子。咁但係咧，孟子嘅心同埋聖善究竟點樣了解？好多人覺得呢個係一個，甚至乎初接觸嘅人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儒家嘅一個好樂觀嘅人性論。即係現代人就唔係咁諗嘅，現代人覺得人都係禽獸同動物嚟嘅啫。其實如果冇社會制度啊、法律啊規範住你嘅話咧，基本上咧就係滿足你嘅慾望咧，就無惡不作咁樣啦。咁所以咧，個個都係禽獸嚟嘅，嚴格嚟講喺孟子裏邊啊。咁所以聖善其實係一個好天真同埋好樂觀嘅一種睇法。咁呢種睇法咧，其實係表示咧，你根本讀唔懂呢個孟子嘅一種好浮面嘅了解。咁所以咧，就我哋今日會集中講下即係俾大家一個入門啦，起碼有一個，大家應該點樣讀佢？乜嘢叫做四端？咩叫聖善？孟子究竟係從乜嘢嘅角度去講嘅？咁呢個就係一個部分。咁然後咧，你有啦，你能夠發現你真係能夠體驗到你有四端有聖善啦。咁你係需要功夫㗎。嗱，古代嘅人係都有一種，我哋今日叫做即係古代人叫功夫啦。魏晉到宋明嘅時候叫功夫啊。功夫個概念係佛教嚟嘅。咁今日我哋叫做 spiritual exercise， 一種所謂嘅精神嘅一種修練啊，係要需要嘅。咁呢個唔係空口講嘅。咁當然呢個功夫論啦，即係去討論嘅啲功夫，亦都係中國儒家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喺孟子裏邊有求放心啦，大家都知道學問之道無他，求其放心而已啊。有呢個擴充傳養啦，有火之始然，傳之始達。有呢個所謂嘅滋然養氣，嗱呢個非常有名嘅。公孫丑上面嘅我滋然啦，唔善養唔浩然之氣啦嘅功夫。咁所以咧就呢個功夫嘅部分。
然後第三個部分咧就喺呢個修己裏邊咧，我覺得係我當年讀萬子嘅時候，係我本科幾十年前讀萬子嘅時候最震撼嘅一個，我當年能夠理解萬子嘅呢個部分啊，我覺得非常之震撼。對我嚟講係到依家為止仍然有用嘅部分，就係義命分立嘅一種所謂嘅智慧，即係話咧固然講人嘅修養，自己去了解自己，講心、講聖善、講功夫。人咧好似覺得我可以自己去建構我自己嘅人生，好似所有嘅嘢。我應該點樣去做係我能夠控制嘅，但係人生喺你努力嘅過程當中，會觸及一個你不由自主、莫可奈何嘅唔完全喺你控制之外嘅領域，嗱呢個叫命嘅領域啊。無論係你遭遇嘅順或者逆啊，你人生嘅坎坷曲折或者比較順利咁樣啦，你飛來嘅橫禍或者飛來嘅橫財啊，都唔係你人生所能夠控制嘅。咁喺呢個地方上邊，我好努力，但係原來仲有一大個部分係我控制唔到嘅，咁我應該點樣面對佢咧？嗱，呢個係一個人喺講求自己嘅個人修養，即係能夠去了解自己、建立自己嘅時候，所必然會面對嘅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咁呢個就係義命分立啦。由於今日時間所限啦，咁所以咧我就割愛啊，我哋就唔講功夫嘅部分啦。有機會將來再同大家分享萬子嘅功夫論。所以我只係俾大家一個了解，就係點樣恰當地了解萬子嘅心同埋聖善，同埋點樣了解萬子嘅義命分立。咁萬子治人嘅部分咧，仍然係順住佢對於人嘅了解、心啊、聖善嘅了解。咁佢就有兩個主要嘅部分，一個咧就係強調一個所謂嘅施政嘅原則。嗱，呢個係比較客觀嘅，呢個叫做先王之法啊。萬子叫做先王之法，亦都係萬子所講嘅王道政治啦。嗱，呢個基本上係今日講，亦都好多人提倡呢個所謂王道政治，對於所謂嘅現代嘅人去思考政治仍然係有幫助嘅等等啦。呢個係客觀面嘅。亦都有一個比較主觀面嘅，就係強調政治人物嘅德性修養。嗱，呢個叫做政治人物必須要具備一啲政治德性，我哋叫 political virtues。咁呢個係部分。咁咧就今日時間所限咧，我割寫一下政治人物嘅德性修養。點解？因為過去對於儒家嘅治人部分咧，大部分人嘅理解都係認為儒家嘅政治理想就係寄託喺一個所謂有政治人物嘅德性修養上面，只要有一個有道德嘅君主咧，最後就能夠達到一個理想政治啦。嗱，呢個其實係片面嘅了解。儒家強調政治人物嘅政治德性，對於理想政治嘅建構係好重要嘅，但係並冇從來冇輕視過客觀面上邊制度嘅建設同埋種種客觀嘅施政原則。無論邊嗰個政治人物，事實上嘅德性修養去到乜嘢程度，佢都必須要跟從呢啲所謂儒家嘅客觀嘅施政原則去施政啊，然後先至能夠體現儒家嘅理想社會嘅建構嘅。咁呢個就係第二個部分。由於過去嘅人都太強調第二點，即係政治人物嘅德性修養，所以我哋今日割寫個部分，只係講王道政治嘅施政原則，俾大家又了解一下。萬子喺2000幾年之前啊，佢嘅思考理想政治嘅時候嘅一啲想法，對我哋今日啊呢個所謂嘅現實嘅社會政治係咪仍然具有即係呢個非常有意義嘅一個參考嘅作用？好啦，我講我嘅時間控制要比較好一啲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嚟進入呢個萬子嘅心同埋性嘅部分啦。咁咧就大家讀過萬子都應該知道啦。如果讀過，我估一定你讀過啊。萬子講四端之心嘅文獻咧，最主要有兩段，一段係公孫丑上嘅呢一段文字，大家可能都識背啦。所以為人皆有不忍人之心啊，今人乍見孺子將入於井，皆有出剔惻隱之心啊！非所以立交，呢個咪來啊？呢個係立交咯。非所以立交於孺子之父母也，非所以邀遇於香港朋友也，非惡其聲而言也啦。由是觀之，無惻隱之心，非人也；無羞惡之心，非人也；無辭讓之心，非人也；無是非之心，非人也。然後惻隱之心，人之端也；羞惡之心，義之端也；辭讓之心，禮之端也；是非之心，智之端也。人之有是四端，尤其有四體也。有是四端而自為不能者，自賊者也；為其君不能者，賊其君者也。凡有四端於我者，斯皆抗而充之。若火之始然，傳之始達，久能充之，足以保四海；久不充之，不足以事父母。嗱，呢個係我諗好多熟悉萬子嘅人都讀過呢一段文字。嗱，主要嘅文字係公孫丑上，但係仲有一段嘅，就係告子上嘅一段文字啦。咁呢段文字咧就同公孫丑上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咧就由公都子，即係佢嘅學生開始問呢個萬子啊，咁就然後就話咧，當時候對於呢個講性咧有幾種講法。告子曰：性無善無不善，或曰咧性可以為善，可以為不善。故文武興啊，則文好善；優麗興則文好暴等等啦。或曰有性善，有性不善等等。我哋唔再一一地讀啦，因為時間問題。所以佢最先用性善，跟住後邊佢就講啦：乃若其情，則可以為善啊。若夫為不善，萬子答佢：非才之罪也。然後又講到惻隱之心，人皆有之；羞惡之心，人皆有之。然後呢個所謂嘅恭敬之心，人皆有之；是非之心，人皆有之。然後咧呢個所謂嘅
然後惻隱之心仁也，然後呢個所謂嘅羞惡之心義也，呢個所謂嘅恭敬之心禮也，是非之心智也等等一路咁講落嚟啦。咁我亦都唔再一一地讀啦。咁呢兩段文字啦，但我要再提一下大家。大家如果真係成本孟子由頭到尾讀過晒嘅話咧，就已經知道啊。孟子講心啦，講仁義禮智啦，所涉及嘅文本就唔止呢兩段㗎。但係呢兩段文字係最重要㗎，係最重要㗎。咁咧，但係最麻煩嘅地方係呢兩段文字比較起嚟咯，仍然係有一啲所謂嘅比較大嘅差異，亦都引嚟啊歷來嘅唔同嘅研究者同解釋者嘅啲爭論。咁第一個就係如果我哋對比公孫丑上同告子上啊，第一就係告子上咧，直接就從心去講性啦，即係佢基本上係公孫丑上係冇嘅，即係惻隱羞惡辭讓是非嘅心，仁義禮智啊，基本上就係善嘅，心係善嘅，同時性就係善啦。咁所以咧喺告子上就從性善直接建立性善嘅講法，係從心去講嗰個性，個心本身惻隱羞惡辭讓是非仁義禮智嘅心就係性善嘅。然後孟子唔接受性無善無惡，性可以為善可以為惡，同埋有性善有性惡嘅呢啲講法啦，孟子係唔接受嘅。咁呢個就係告子上嘅比較特別嘅地方。咁另外一個爭議更大嘅地方咧，就係公孫丑上明明講惻隱之心仁之端也，嗰個端字啊喺度嘅，跟住義之端也禮之端也，呢個所謂嘅智之端也，但係告子上咧直接就話惻隱之心仁也，就冇咗個端咯喎，係變咗仁也啦。咁呢個亦都係最大嘅呢個差別啦，亦都係歷來解釋者爭論得最多嘅呢個焦點所在啦。咁然後咧，當然另外一個比較 minor 嘅差別就係呢個公孫丑上嘅辭讓之心就變咗告子上嘅恭敬之心啦。咁呢個亦都係呢兩段文章之間嘅差異嗱，因為我哋唔係我哋時間所限啊，我哋都唔係做一個學院式嘅一個研究，咁所以咧我只係提醒大家咧呢兩段文字嘅呢個有分別㗎，亦都會引出大家都係深究啊，將來深究了解嘅時候咧，就會發現佢喺思想義理上咧，亦都係可以講出好多唔同嘅呢個解讀嘅。我哋主要集中喺公孫丑上啊，嚟睇一下。公孫丑上我哋未進入文本之前咧，呢個冇辦法啦，我哋需要咧大家去讀呢個孟子嘅時候要讀得明啊，我先要幫大家鋪墊一啲基本嘅一啲了解。咁咧就呢個鋪墊嘅基本了解唔係我加啲嘢落孟子度啊！嗱，一陣間我解晒孟子之後咧，大家翻轉頭就會覺得咧呢一個鋪墊係有道理。我即係幫大家去理解一下。好啦，我哋要去講人性係啲乜嘢？人性係善定係惡嘅話，究竟我哋點樣講咧？咁呢個講法咧，其實有兩種講法嘅。一種我哋叫做從現象嘅層面上面講，現象即係我哋日常生活見到嘅經驗啊。呢個我哋平時擘大隻眼喺行出街我哋見到嘅，我哋一般哲學上叫現象嘅講法。咁另外一種講法，我哋叫本體嘅講法。嗱，大家當然覺得本體比較奇怪，咁咧就。大家如果中意啊，即係因為比較鬆啊，本體同本質唔同啊。但係大家好喜歡講，我哋穿透現象之後已經把握到嗰個本質啦。我哋好中意講呢啲嘢㗎，喺坊間流行嘅時候，大家覺得我哋唔係淨係睇到個現象，我哋睇到現象背後嘅本質啊咁樣。嗱，我哋呢個馬克思都會講呢啲嘅，馬克思學者。咁所以咧，大家就會講到呢啲咁嘅。但係而家我用一個比較容易嘅角度，讓大家了解一下。我哋可以從一個現象嘅角度嚟理解，亦都可以從一個本體嘅角度嚟理解。咁咧就點樣講咧？大家知道咧，呢個孟子嘅心咧，去到後來嘅宋明理學家，比如講話宋明理學嘅時候咧，就好中意話孟子講嘅係本心同埋本性多咗個本字啊，嗰個本字。但係如果大家翻去孟子嘅文獻咧，就會知道咧，孟子咧係有本心呢個概念嘅，出現過一次喺呢個告子上，此所謂失其本心也，出現一個次啫喎。但係冇本性呢個概念㗎，大家讀呢啲文獻嘅時候要小心啊！後來嘅人去解釋，去注咗啲概念去解釋孟子一回事，孟子冇本心本性呢個概念。咁乜嘢？宋明理學家講話個心係本心同埋本性係點解咧？其實大家我借一個方便咋，即係大家冇哲學訓練嘅話，就我哋用佛教講嘅本來面目就可以啦。大家稍為對佛學有一啲了解就知道啦。我哋喺現象世界見到嘅係一個一個人啦，你啦我啦咁樣。佛教叫做自性執啊，即係所有嘅人都係有自性嘅，有佢自己嘅 own being。你係你，我係我，然後我有我嘅生活，你有你嘅生活，大家當然有啲交集咁樣。咁佛教覺得呢啲全部都係睇唔到嗰個本來面目。佛教嘅本來面目就係如實啦，或者真如啊，嗰個真實嘅如其所如嘅真實世界究竟係點樣？你需要穿透嗰個現象，把握嗰個本來面目嗰個如實。嗰個如實係乜嘢？用佛教講法，所有嘅世界都係一個流變嘅存在，所有嘅我哋見到嘅存在都不過係緣起緣生嘅，緣起我哋所謂條件啊，呢個所謂因緣所生嘅。一啲緣湊埋一齊，條件湊埋一齊，我哋就宛然呈現啦。一啲條件改變咗，即係緣散嘅時候就歸於無有啦。所以佛教話真如同埋真實啦，其實係乜嘢啊？係無自性㗎。就係呢個由佛教嘅呢個印度佛教嘅中觀般若開始講嘅，所有嘅東西都係以因代如，係緣生而無自性㗎。最後嘅真實面貌
就係咩？就係呢個所謂嘅中道實相，就係般若性空啊。中道實相，實相無相，就係空相，就係直滅相啦。然後咧，大家錯誤地喺無明嘅世界裏邊錯誤地以為所有嘢都係自性執嘅，咁所以我哋捉住你啦，然後牢牢咁樣揸住，但係最後原來發覺所有嘢都係流變嘅，所有嘢都係以因代緣嘅，所有嘢都係無常嘅。咁你最後嘅 craving 嗰個所謂愛取啊嘅活動就會帶嚟痛苦咯，所以一切皆苦啊！我即係舉呢個例話，本來面目係咩？本來面目就係我哋睇個現象世界睇到嘅一個一個嘅你我嘅自性，其實都係假嘅，都係假嘅，都係嗰個所謂嘅把握唔到個真實嘅。咁呢個就係本性啊！所以即係話咧，我哋喺現象嘅層面上面去講心同埋性，可以係假嘅喎，可以睇唔到嗰個真實嘅。所以咧，孟子講嘅唔係從一個現象上面去觀察佢。比如講，我哋從現象上講人，咁我哋就可以話人有好多嘅自然嘅屬性 （natural properties）。比如講我哋嘅身體形體啦，我哋懂得高階語言啦，懂得理性邏輯思考啊等等啦。咁我哋有啲 natural properties， 然後咧我哋再從啲 natural properties 上邊啦，去揾一啲叫做 essential properties， 即係人啊先至有嘅，其他動物冇嘅一啲所謂嘅必嘅本質性嘅一啲特性。然後我哋用呢啲 essential properties 咧，就去規定 human nature 係啲咩嘢 ？human nature 嘅 nature 其實就係 natural properties 嘅一個所謂自然屬性嗰個 nature 啦，就係我哋今日嘅大自然世界所賦予俾人嘅一啲東西。其實都係從現象上講㗎呢個字啊，我哋翻成英文 human nature 好麻煩，就係咁樣。咁由呢啲咁樣嘅對人性嘅了解，現象上講佢係描述性㗎，即係描述嗰個現象上邊係點樣啦。然後咧，佢當然係解釋性㗎，解釋即係人係同其他動物有啲唔同等等，佢都係事實性㗎，所以佢係 description 㗎、descriptive 㗎、explanatory 㗎，亦都係 factual 㗎。如果我哋喺現象上立論，我哋只能夠見到人係乜嘢，就應該係一係就無善無惡嘅，生出嚟一張白紙咁樣。所以咧，你可以教你染佢係紅色，佢係紅色嘅；染嘅黑色嘅黑色嘅。咁你可以係呢個立場，或者咧，你可以立場就係現實上邊咧，通過教育教化，有啲人可以變成善嘅，有啲人變成好人，有啲人變成壞人。咁呢個基本上就係一個可以為善，可以為惡啦。或者你再現實上睇，喺現象上睇，有啲好人，有啲壞人，就係有性善，有性不善啦。咁但係孟子點解唔接受？如果我哋從呢個現象上觀察，我哋只能夠得到係咁樣啦。我哋其實好難建立性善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嘅喎。咁所以咧，孟子唔係從現象上睇嘅，孟子係從一個本來面目，人嘅本來面目啊，人嘅本體，我哋叫做哲學上叫本體，人嘅一個本體，即係人嘅係呢個人嘅呢個存在啦，佢就有嘅。我哋哲學上叫做 ontological 嘅 character， 一個所謂嘅本體嘅層面上面去理解一個人。咁呢個就唔係現象啦。大家我唔係從現象上觀察人係點樣嘅，我哋係要穿透嗰個現象啊，把握人嘅本來面目。然後我哋如果揾到嘅話，我就覺得呢個人嘅本來面目就係人嘅 ontological character， 人係本來具有嘅一個本體意義上嘅一個所謂嘅性。並且咧嗱，哲學上面嘅觀念比較麻煩，我既然寫咗喺度啦，咁啊解釋一下。我哋一般叫 transcendental 嘅 character。transcendental 呢個字亦都超越啦，意思即係唔係喺經驗世界學翻嚟嘅啫，唔係喺經驗世界學翻嚟嘅，亦都唔係我哋嘅呢個所謂嘅自然嘅屬性，然後喺後天經驗世界生出嚟，而係人存在成為一個人啦，佢就具有嘅。咁呢個係佢係 ontological 嘅。佢唔係經驗世界習得嘅，佢唔係呢個所謂嘅，然後但係佢係令得經驗世界裏邊，我哋表現我哋嘅人性，所以可能嘅根據，我哋叫 transcendental character。但係大家如果唔係好熟悉哲學嘅話，唔明白唔緊要，你明白嗰個本來面目就得啦。孟子講嘅性係從一個本來面目，一個人嘅本體上面去講嘅。咁呢個所謂嘅性咧係有解釋㗎，當然係解釋人啦。點解？因為佢話俾你聽一啲東西唔係咁樣嘅，即係唔係淨係現象上面嘅，佢有一個真實嘅面目應該係點樣嘅。但係咧更重要嘅係，當我哋一旦揾到人嘅本體、人嘅本來面目，佢就具有規範性同埋價值性啦。因為現象上面嗰個生活嘅你，其實係假象嚟噶嘛，唔係真實嘅。真實嘅當然係有規範，你應該依住嗰個真實去生活啊，而唔係依住嗰個現象嘅層面上面嘅你去生活。你必須要嗰個真實嘅，用佛教講嘅真如，當然係更有價值噶。而你嗰個現象上邊嘅一個所謂嘅表現，當然係相對係冇價值嘅。咁所以佢係有規範性嘅，有價值性嘅，而唔純粹係描述性同埋事實性嘅。嗱，我再俾大家在座，如果有朋友對哲學史有了解嘅話咧，就應該了解呢種現象本體嘅二分嘅思考。其實由古往今來嘅中西哲學傳統裏邊都係有嘅。我哋唔能夠淨係停喺嗰個現象層面上面，現象紛紛。即係呢個所謂嘅眾多嘅現象層面上去了解嗰個所謂嘅世界，包括人在內啊，係唔得㗎。咁比如講話，大家讀過柏拉圖，古代希臘嘅柏拉圖就有理型嘅講法啦 ，ideal 嘅講法。理型現實係咩？現象就係嗰個理型嘅 copy 啊，大家讀過就知道啦。亞里士多德後來冇一個 ideal 嘅想法啦，拉翻嚟呢個所謂嘅世界。但係大家知道亞里士多德都唔係淨係喺現象上面講話，所有現象個物係點樣？佢背後有一個 telos， 我哋真係目的性嘅世界，整個宇宙朝住一個 telos向前走咯。咁呢個就係到咗呢個啟蒙之後嘅康德，
呢個現象本體就係康德用㗎啦，即係康德有 phenomenon 同埋 noumenon 嘅區分，呢個更有名啦。咁有康德第一批判，就純粹理性嘅第一批判裏面就講人嘅理性只能夠及於嗰個現象世界啦，然後個本體就係所謂嘅物自身嘅世界啊 ，thing in itself 嘅世界，其實係你嘅理性可能係觸及唔到嘅。咁比如講，即使到20世紀，歐洲影響力最大嘅哲學家啦，即係到今日啦，仲就係被譽為20世紀就歐洲嘅Heidegger、海德格啦，海德格仍然有安極同埋安圖嘅區分啊。呢個係我只係俾一啲有哲學背景嘅朋友去了解一下。嗱，我哋翻嚟中國啦。中國有啊，梗係有啦。周易裏邊就有啦。周易裏邊講陰陽啊，講變化。陰陽從現象上面講，當然就係陽盡陰長，陰盡陽長咁樣。然後你可以從陰陽嘅消長去講春夏秋冬嘅呢個所謂嘅四時嘅變化等等。但係陰陽其實係可測嘅，所以中國過去嘅人叫做質測之學啊。嗰個陰陽嘅質嘅內容係可以測度嘅，可以了解嘅。但係易傳裏邊仲有陰陽不測之謂神嘅呢個所謂嘅現象，你唔能夠淨係停喺嗰個現象講陰陽嘅消長，你仲要了解陰陽消長背後，所以如此一陰一陽嘅背後嗰個神妙嘅生化嘅創造。咁呢個就係嗰個所謂陰陽不測之謂神。咁所以嗰個係本體咯，你唔能夠淨係停喺現象嘅陰陽層面上面理解，能夠通到陰陽不測嘅神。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所謂嘅本體現象嘅思考。佛教就更加係啦，頭先我已經講過啦，佛教嘅二諦觀，所謂嘅世俗諦就係我哋見到嘅所謂嘅有自性質嘅世界。然後嗰個所謂嘅聖義諦或者真諦就係緣起性空嘅呢個所謂嘅世界，就係個真實嘅面貌。所以咧，孟子講嘅心同埋性其實係喺嗰個本體嘅層面上面講嘅，而唔係喺個現象層面上講。我哋先能夠明白點解佢唔接受呢個所謂性無善無惡，性可以為善可以為惡，或者有性善有性惡，而一定要講性善。但係佢認為呢個係人嘅真實嘅呢個所謂嘅本性，呢個本性啊，或者所謂嘅本心啦。咁然後呢個孟子喺呢一層立論，當然我哋根據孟子嘅文本，大家通讀之後就會了解，係事實上係咁樣，因為孟子有大體同埋小體嘅區分嘅。耳目口鼻之觀就係佢講嘅經驗現象想講嘅啦。孟子講得好清楚喺盡心下，性也係有命言，君子不為性也。君子唔喺呢個地方上建立人性嘅概念啊，唔喺耳目口鼻之觀呢個現象上邊。然後心之觀則思，所以咧呢個心先至係最重要嘅。當然佢有命也。呢個仁義禮智係命也，但係有聖言，君子不為命也。喺呢個地方上面，我哋就叫佢做性。所以孟子係有大體、小體、有現象、本體嘅呢兩層嘅區分嘅。我哋了解孟子嘅時候就知道啦。另外你諗下，孟子嘅心同性係天俾佢嘅。孟子講：此天之所與我者，盡心知性，然後能夠知天啦。最後你嘅心可以通到呢個所謂整個天地萬物嘅了解。如果你係此天之所與我者，呢個天係咩？呢個天肯定唔係我哋今日自然科學所講所直面嘅大自然啦，而係一個具有，如果我哋呼應呢個宋明理學家講法，就係中庸易傳裏邊所講嘅一個所謂陰陽，一個不測之謂神，天道嘅生生不已。佢既然係一個天道嘅生生不已，佢給予俾你嘅心同埋性，就係中庸講嘅天命之謂性啦。嗰個性當然唔係從現象上面講，你可以為善可以為惡嘅性啊，而係你嗰個所謂嘅本來嘅真實嘅呢個所謂嘅本心同埋本性啦。咁所以咧就宋明理學直到呢個20世紀以嚟啊嘅呢個所謂嘅中國嘅呢個所謂嘅漢語世界嘅哲學家，基本上都係咁樣理解孟子嘅。但係當英語世界，即係外國研究嘅外國學者進入中國嘅思想研究之後咧，10個有9個嘅學者都反對呢種講法，即係話孟子嘅嗰個心同埋性咧，只係喺一個現象層面上面去了解啫。嗱，呢個當然係今日嘅西方思想嘅喺嗰個所謂科學主導嘅一個所謂自然科學為中心主導嘅一種所謂嘅世界觀底下去睇。不過我哋翻去文本裏邊呢種解釋其實本身係非常有問題嘅，亦都唔係中國傳統對於孟子嘅理解。好，下邊我哋時間再快啲。嗱，我哋逐句解啦喎，逐句解一下公孫丑上嘅文字。乍見，今人乍見孺子將入於井啊，而有呢個所謂嘅側剔惻隱。乍見就係 suddenly 睇到 ，suddenly 睇到表示咩？你冇任何思慮空間嘅。你見到個細路仔就嚟跌落個井度，你唔會諗下，哎呀佢危險，又可以救佢。啊，首先你要明白，乍見就係你係冇任何嘅思考空間、思慮空間嘅。第二有卒剔惻隱，卒剔朱熹解釋，卒剔就係驚恐，即係話咧你彷彿感受到佢嘅危險，就叫卒剔啦。咁惻隱係咩？惻隱就係傷痛，即係佢嘅 suffering，佢嘅危險同苦難，你彷彿能夠感同身受。當然啦，今日有好多人都從一個心理學嘅角度去講，佢就 empathy 啦，我哋所謂嘅同感嘅一種情感機能，係一個 emphatic 嘅 concern 嘅 mechanism。今日心理學有好多呢啲研究，我唔喺度多講啦。嗱，啲研究都對理解孟子係有幫助嘅，但係因為今日時間問題啊，要講要另外再長篇大論地去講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總之見到別人痛苦嘅時候，我又冇任何思考嘅空間，我立即就會彷彿感同身受地感受到別人嘅苦難同埋危險，然後我哋就有一種傷痛嘅感情。另外一啲嘅文字就係不忍不安啦。大家講呢個忍字又唔係忍耐嘅忍喎，大家有冇搞錯啊？反心為忍，把刀擺喺個心上邊係表示狠心嘅意思啊。
你唔狠心見到人哋痛苦，但係你當睇唔到咁樣，呢個叫做忍啦，呢個叫忍啦。咁然後咧，大家先至由呢個忍啦，後來先至變成忍耐。所以咧，是可忍，孰不可忍，唔係真係忍啦，死忍爛忍嘅忍啦，但係冇用現代漢語解佢啊。咁所以咧，你係狠下心去做。如果你做諸侯可以僭越國君，你狠下心去做嘅話，你咩做唔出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忍字最先嘅意思，後來引申成忍耐啦。咁由佛教入嚟之後，有無生法忍啊，就係精定同埋堅住喺嗰個信念當中。咁呢個就係大家見到嗰啲日本忍者背後嗰個忍字嘅意思啦。咁呢個係忍字，中國古代漢語嘅每個字都唔同意思㗎。係咁我教授你不忍就係唔狠唔下心嘅意思啊，你係唔狠下心去做，見到人見死不救咁樣，咁就不安啦。你嘅心裏邊有震動，你嘅心裏邊有呢個所謂嘅惻隱。咁呢個就係如果你能夠狠下心，咁就係麻木不仁啦。用中國人嘅講法啦，就係麻木不仁。咁所以呢個係質的惻隱。好啦，非立交於孺子父母，非惡其聲而言啊。然後呢個所謂非邀於香港朋友，三非嗱，呢個係三非，即係唔係咁樣，唔係咁樣。係表示你見到個細路仔跌落井度，你冇任何思慮空間，佢好危險，跟住你就有一個同佢感同身受嘅感覺，然後要去救佢，係咁樣。但係你冇考慮任何嘢，你冇思慮空間啊！你唔係考慮啦，哦，原來我識佢嘅，佢係隔離阿黃生個仔阿文仔咁樣，你唔識佢嘅喎，所以你非所以立交於孺子父母，你唔識佢㗎。然後咧係非所以邀於香港朋友，係你冇諗過，我如果見義勇為跳落去呢個鐵路軌度救咗一個跌咗落去嘅人，聽日可能上報紙嘅喎，咁我就會獲得我嘅名聲咁樣。咁所以咧就亦都冇諗，當時都冇諗過呢啲乜嘢，亦都咩咧？非惡其聲而壓嗱，呢個亦都係孟子裏面最難解嘅。朱子嘅四書將佢集住啦，就係護人哋。如果你今日見死不救，聽日人哋就話啦，我鄭中義見到有人危險，見死不救咁樣，啲人就會批評你，所以你唔想聽到人哋對你嘅批評，所以你就去救佢。嗱，呢個係朱熹嘅解釋，我咧就用另外一個解釋，非惡其聲而言也啦，就係咩？就唔係一種本能反應啊！大家冇搞錯，唔係你見到個細路仔喺井邊哇咁喊，跟住你就話唔好嘈啦咁樣，就捉佢翻嚟。嗱，你要明白四端之心嘅表現並唔係一個本能反應，正如我哋有好多本能機能嘅，例如我已經見到今人乍見我嘅支筆。碌下碌下就係碌喺張台度，我手都會本能咁樣有機械反射咁樣去捉住佢啦。但係孟子嘅四端心唔係咁講啊，唔係表示我哋有個本能反應，所以咧我哋呢個本能反應就去救呢個細路仔。如果呢個係本能反應，咁除非你嘅本能出咗問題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個個人見到孺子入井嘅時候都應該救佢。但係事實上我哋見到現實上好多人見死不救㗎，咁呢個係解釋唔到嘅。如果你嗰個係一個本能嘅話，咁咧就 anyway，咁呢個就係唔係因為佢嘅聲音，所以咧冇翻飛嘅先係 unconditional， 冇任何嘅條件考慮，我就覺得佢係痛苦嘅。而彷彿感同身受，然後佢救佢。好啦，咁由孟子即係舉咗個例子。嗱，呢個段係四端之心裏面最麻煩嘅地方。孟子舉咗個例子，就係呢個所謂惻隱之心，人之端也。咁然後就咁樣啦。咁然後後邊就唔使解㗎啦，冇舉例喎。咩叫羞惡之心？義之端也。咩辭讓之心？禮之端也。恭敬之心？呢個所謂嘅是非之心？智之端也。孟子好似唔使比例㗎咯，淨係俾咗個惻隱之心，人之端也就可以啦。後邊都唔使比例嘅，跟住就有四端之心咁樣。咁究竟係乜嘢咧？嗱，我哋先嚟理解個端字啊。個端字咧，一般嘅傳統嘅解法有兩個，一個就係萌葉啊，我哋所謂 sprout out 英文嘅意思，即係嗰個所謂嘅心好似發芽咁樣，然後飆出嚟。咁呢個就係一個所謂嘅端倪，嗰個端其實係端倪啊，或者所謂嘅萌葉。咁呢個解釋當然係有根據嘅，因為呢個根據，比如講話大家讀過孟子喺孟子嘅告子上，牛山之木常未已嘅牛山鑿章裏邊啊，就會講呢個所謂嘅萌葉啊，嗰啲，因為你成日斬佢，但係嗰個芽咧其實係能夠飆出嚟㗎。只不過你唔要斬佢，你啲牛羊唔好放牧佢。咁你見山光禿禿，以為佢生唔到樹木，其實係因為佢個萌葉出嚟嘅芽，嗰個飆出嚟嘅芽俾你食晒啦，俾你斬晒咁樣。咁呢個就係萌葉啦。咁所以基本上就係表示嗰個心好似一個植物咁樣係可以 sprout out 嘅。咁呢個係萌端倪嘅意義，亦都有 beginning 嘅意思啦。佢係端歲嘅意義啊。咁點解？因為佢係火之始然，傳之始達。大家讀嗰個公孫丑嘅文字，所以佢係啱啱開始，係嗰個心開始嘅時候嘅表現。佢仲要通過功夫，然後咧慢慢完成佢嘅擴充傳養等等啦。咁所以呢個係 beginning。咁呢個但係宋美理學家仲有一個好精彩嘅發揮，亦都係我今日冇時間講嘅，就係將呢個端解成端項啊，即係心其實只有呢四面嘅啫，四個 aspect 端項啊。咁但係咧就端，大家暫時就理解成佢 sprout out 啦，你嘅心表現出嚟喺當下，然後就係一個 beginning。咁呢個心究竟講咩咧？其實呢個心好簡單嘅啫，就係惻隱，就係仁愛啦。嗱，我當然我哋惻隱係變到變成 suffering。然後你不忍不安咁樣，你有一個 emphatic 嘅 concern。咁其他啲 concern 咧係因為你愛佢，你 love and care 嗰個對嗰個受苦嘅人。如果你唔 love and care，我哋最容易講咧，即係 I don't care 咁樣。咁你跌落去關我咩事咁樣？我當睇唔到咁樣。咁所以就表示出人對於他人嘅痛苦係有一種感同身受嘅痛苦，就係表示人對於別人嘅一種仁愛同關懷。所以惻隱係人係比較容易理解㗎。咁然後咧，羞惡係乜嘢咧？羞惡就係其實係一定係羞惡㗎，你唔好搞錯啊！讀孟子嘅時候。惻隱羞惡辭讓是非呢個次序咧係撈唔亂㗎，係撈唔亂㗎，係咁樣㗎啦。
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咧，就你對萬子係冇了解嘅。點解？因為你嘅人喺度啦。然後咧，我哋好多喺日常生活經驗裏邊咧，我哋見到別人痛苦嘅時候咧，你可能因為另外一啲原因，你就當睇佢唔到啦，當睇唔到。例如你趕時間啦，佢跌咗喺度啊，流緊血咁樣。你諗下，總有人經過會救佢嘅。我而家趕時間，可能約咗一個好重要嘅呢個商務見面啦。如果唔係嘅話，冇咗幾百萬生意喎，可能有機會咁啊！你流血，你等一等啦，咁然後走咗去啦。跟住你走咗去之後咧，嗱，你嘅心裏面其實係掛住㗎，佢嘅嗰個流血嘅痛苦其實仍然印喺你嗰個心裏邊㗎。咁你成日覺得係咪幾好咧？如果真係冇人救佢，失救而死咁點啊？我哋誇張啲啊，將嗰個故事講得誇張啲，佢真係失救而死咁樣，你聽日睇到之後，你就會即刻覺得，哎呀，你嘅單生意又唔一定講得成嘅喎。咁但係 anyway， 你最後當時如果你留低幫佢打個電話救一救佢，可能佢就唔會失救而死。咁你就有修護啦。護係咩？護不仁啦。你即使現實上做唔到仁愛關懷別人，你嘅心都話俾你聽啦，你應該仁愛同關懷別人㗎。如果你唔仁愛喺別人痛苦嘅時候啊，你唔能夠仁愛關懷別人啦，你係唔應該㗎。呢個就係修護啦，修護啊，我哋英文叫做 shameful， 即係你會感覺到羞恥。咁呢個基本上就係修護啦。咁所以咧，第一個人，第二個就係護不仁啦。呢個都係人啦，護不仁咪即係好人啦。人係應該愛好嗰個對別人嘅關懷同埋呢個所謂嘅仁愛嘅，而應該係護不仁㗎。所以護不仁就係好人啦。其實係一體兩面㗎。咁呢個就係修護啦。好啦，跟住你再將嗰個人再擴充一下，咁人嘅慈讓亦都係人嘅表現。人唔係淨係見到魚入井啊嘛，你見到路邊嘅乞兒啊，冬天嘅時候，你見到佢好凍咁樣，天寒地凍，你唔好懷疑佢係丐幫喎。咁你嘅惻隱之心萌動咗啦，咁你其實應該就施捨佢啦。即係你唔問我，哎呀，你有好多外省，我哋好多聖人行色匆匆走得快，走過咗。其實你嘅惻隱之心有啊，我建議大家應該行翻轉頭俾錢啊，嗰個乞兒啦，有冇養大你嘅惻隱之心？唔好似牛山作咁成日砍伐佢啊。咁你砍伐佢唔見咗，咁佢最後就唔能夠生長啦。咁慈讓之心係咩？慈就係你唔要慈，然後讓俾別人，禮讓俾別人。咁呢個亦都係因為點解你要慈而讓俾人咧？係因為你 care 同埋 concern佢。正如大家喺公車喺呢個所謂鐵路上面遇到有需要讓座嘅人嘅時候，你就起身讓位啦，叫慈啊！你唔要嗰個位，起身讓俾佢坐。嗱，呢個係慈讓，亦都係因為佢需要你對佢嘅佢唔係喎，佢好老咁樣，佢如果坐喺度企喺度震騰騰咁樣，兩隻腳啊，咁我話佢係 suffering 嘅。呢個其實亦都係仁愛嘅表現。咁好啦，我哋有仁，有呢個所謂嘅修護，然後有慈讓，我哋就同時即係話我哋嘅心自己話俾你聽，人係應該嘅，不仁係唔應該嘅。咁所以我哋就有是非啦，就有是非咯。是非就係乜嘢係咩啊？是係咩？是係好人，非係護不仁。所以孟子裏面曾經引用過孔子一段説話喺《論語》裏冇嘅，就係道義啊。嗰個道只有兩個，仁與不仁而已咯，冇啦，就係仁同不仁。咁所以四端其實就係仁、好人、護不仁，然後由仁進一步表現成一個社會禮制裏邊嘅一個禮慈讓。然後最後我哋明白乜嘢應該，乜嘢唔應該，呢個就係是非啦。咁所以惻隱、修護、慈讓、是非，朱子曾經做過一個好生動嘅比喻，就好似一個梨咁樣，我哋一刀斬落去就變成兩邊啦。咁呢個心就係一邊就係仁，一邊就係護不仁。咁呢個就係惻隱同埋修護。再喺仁嗰邊切一刀，就變咗慈讓啦。而因為你修護已經知道咩，你知道乜嘢係唔應該，乜嘢應該啦，再切一刀就變咗是非咯。咁所以呢個心其實係心嘅同一個心。喺呢個唔同處境裏邊嘅一個表現，而唔係話我哋有四個心啊！大家唔好搞錯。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所謂嘅。然後呢個惻隱、修護、慈讓、是非係後來嘅宋明儒家話係道德嘅情感，係一種應該同唔應該嘅道德情感，一種 moral sentiments。但係佢同時係一種道德嘅道理啊！佢話俾你聽乜嘢係咩道德道理，就係仁義禮智啦。咁呢個就係四端。咁又有係咩有？嗱，我哋已經搞咗啦，呢個比較容易啊。佢話人有是四端，又有是四體也。當然有一個 analogy，好似我哋有手手腳腳咁樣。但係大家唔好搞錯啊！古代人用呢啲 analogy 係表示你係生而為人，你就自然有人呢個手手腳腳同形體啦。你生而為人，你就自然有人嘅呢個本來嘅真實嘅呢個本性同本心啊！大家唔好搞錯，而唔好覺得咧嗰個四端咧就好似手腳咁樣，你食飯佢就自己會生咗。如果係咁就唔會放失呢個心啦。我哋手腳唔會自己放失噶嘛。咁所以唔係生就啊，唔係生而成就嘅意思，亦都唔係自然嘅意思。頭先我已經解釋過啦，因為自然嘅 natural properties 最後只能夠喺現象層面上面講啦。你最後見到嘅就係無善無惡，可以為善，可以為惡，或者有善有性善有性惡。所以孟子講嘅嗰個所謂嘅有，其實係從一個本體真實人嘅真實嘅本心同埋本性嘅層面上講，係從一個 ontological 嘅一個層面上面講。好啦，剩翻落嚟就係今人乍見孺子將入於井，皆有，個個都有。冇嗱，呢個最大問題就係佢有一個全稱命題啦。大家讀過即係話，所有人都有嘅呢個 universal claim 啊。咁啊，皆有咁樣，咁啊，孟子話：乃若其情，則可以為善啦。乃若其情嘅情唔係情感啊，係信乎人嘅情實，即係人嘅情實見孺子入井。乃若其情，則可以為善，可以就係能夠，你能夠啊，可以係能夠，你就能夠為善㗎啦。你就可以有不忍不愛，然後救佢。咁啊，若夫為不善，最後你見死不救，
非才之在也，個才唔係才能啊，仍然係良能，唔係你冇咗嗰個良心。非才之在也，咁呢個就係所謂嘅乃若其情則可以為善。所以孟子嘅性心情才唔係後來嗰啲理學家翻成唔同嘅概念，係同一個概念嚟㗎，就係心啊。嗰個性就係嗰個心就係道德嘅心啦，佢嘅性就係道德嘅性啦。然後呢個所謂嘅情就係道德嘅情感啊，嗰個情實啦，嗰個才咧就係呢個道德嘅能力，咁就係良知嘅之外嘅良能啦。咁所以基本上一樣。咁但係孟子點解話人人都有咧？我現實上點樣能夠證明人人都有？嗱，呢個係證明問題。然後最後咧，孟子就話無惻隱之心，非人也。嗱，呢個非人也同今日嘅角度講係一個定義嚟㗎，即係對人嘅定義。所以話呢個冇惻隱之心、惻隱之心，你就係唔係人啦；冇羞惡之心，你唔係人。大家要知道咧，呢個唔係事實定義啊，好簡單嘅，佢唔係一個事實定義。因為事實上有啲人真係唔表現惻隱之心㗎嘛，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都唔表現羞惡之心。咁所以無惻隱之心非人也，冇 X 之心非人也。呢個其實係一個價值定義。咩叫價值定義？佢將人變成一個價值概念啊，即係話咧，如果你達唔到呢啲嘢，你就冇資格叫做人啦。嗱，呢個係價值概念啊，呢個價值概念。比如講中國過去對於讀書人、士農工商嘅士同埋知識人有一個好高嘅定義㗎，佢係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嘅呢個讀書人啦，唔係為咗自己功名發達嘅喎，唔係為咗自己能夠謀生啊，然後做官咁樣啦。咁所以你要做君子，你要頂天立地啊，為天地立心，為生民立命。咁所以咧，你做唔到呢樣嘢，你又冇資格叫做士啊。嗱，呢個就係價值定義啊！士唔係一個事實定義啊！你讀咗書就叫做士咁樣。咁所以咧，佢話你冇惻隱之心，你基本上就冇資格叫做人啦。咁呢個就係咁，所以咧就係禽獸也，非人也。我哋今日廣東話流到中文，你流到今日，仲有咧，你禽獸也咁樣，你禽獸都不如咁樣。佢唔係話你真係禽獸喎，佢鬧你啊，鬧你冇資格做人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價值定義啊，呢個唔係一個事實定義啊。大家睇一下孟子就知道。咁然後咧。好啦，你又追問，點解我哋要咁樣去定義一個人係無惻隱之心非人也咧？孟子就話呢個係你嘅自我形象嘅問題。你想唔想做人咧？定係想做禽獸？一陣間大家講清楚之後，大家就明白。你想做人定裝禽獸？禽獸就可以冇惻隱之心嘅。但係如果你嘅自我形象，所謂嘅呢個自賊啊，我哋頭先讀公孫丑上嘅，你自己殘害你自己，做一個人嘅尊嚴，你想唔想活得似一個人咁樣？你想活得似一個人，你嘅自我形象，你就需要去表現你嗰個所謂嘅人之所以為人者。咁由最後呢個心咧係會放失嘅喺現實生活裏邊。點解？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嘢㗎，仲有咩？仲有我哋嘅耳目口鼻之官啦，我哋追求美食啦，好色好貨好名好利，喺孟子裏邊時代裏邊已經係咁嘅人啦。咁所以氣也反動其心啊，嗰個所謂嘅我哋嘅氣作為整個身體嘅機能，佢有自己一套 mechanism 嘅，口渴要飲水食飯，呢個肚餓要食飯，然後凍都要着衫，然後好色好貨好利啲慾望嘅滿足，佢可能反過嚟令到你嘅心係被移動㗎。離開偏離啊嗰個心所應該嘅，所以你見死不救，見到應該，但係你唔做，咁呢個就係心嘅放失啦。呢個所謂嘅氣也反動其心，咁所以你係求則得之，你要去通過功夫去體認你嘅心啦。然後如果你唔係嘅話，你放失佢，佢就會失去啦。咁你失去嘅時候，當然就會產生惡啦。呢個亦都係孟子講呢個所謂嘅 problem of evil 啊，人點解會產生惡嘅一個原因啦。咁然後亦都係顯示到我哋需要功夫努力地去培養，然後最後能夠翻去嗰個本心嗰度嘅。咁然後最後咧就係。所以孟子話，既然人有呢個心嘅話咧，咁佢就應該係性善嘅啦，佢就唔接受呢個所謂嘅性有善有惡，可善可惡，或者呢個所謂嘅有性善有性惡，或者無善無惡啦。嗱，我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大家就會明白我頭先講嘅嘢。好啦，個總結係咩？第一，嗱，人係見到別人受痛苦嘅時候咧，危險嘅時候咧，嗱呢個處境咯，我哋先有個 setting scenario就係人見到別人受苦同埋苦難嘅時候。好，第二，孟子話呢個時候咧，你會不假思索、自動自發嗱，乍見啊 spontaneous 咁樣。你就能夠表現你嘅惻隱同埋不安不忍㗎啦，咁然後跟住咧呢個不忍不安就會救佢啦，即係救人於呢個苦難當中。而且咧呢個所謂嘅自動自發所表現嘅惻隱同埋不忍不安咧係無條件嘅，你冇任何條件嘅考慮，你唔係為咗另外啲目的啊，然後先去做嘅，呢個 unconditional 嘅。然後咧你嗰個所謂嘅惻隱嘅呢個所謂嘅惻隱不忍不安咧，最後就係表達出你對別人嘅一個仁愛同埋關懷。嗱，呢個他者，嗱，呢個唔一定係他人嘅，大家知道，因為孟子講親親仁民而愛物，嗰個物咧，嗰句説話嘅物咧，喺宋明之前嘅解釋，嗰個物係動物啊，因為古代嘅人要用動物嚟祭祀，所以咧佢基本上係可以愛呢個所謂嘅動物嘅。咁咧就，然後佢甚至後來宋明一家就唔單止愛動物，愛植物、愛天地萬物都可以啦。佢可以惻隱關懷其他嘅人。好啦，咁然後咧呢個係人通過呢個所謂嘅喺呢個所謂嘅心嘅自動自發裏邊咧，人哋自己知道嘅。頭先我講啊，佢惻隱嘅時候，跟住佢唔惻隱。佢就會收護啦，所以佢自己知道人係應該，呢個心會自己自知啊，人係應該嘅，呢個所謂不仁係唔應該嘅，所以佢通過呢個道德情感嘅表現，佢同時能夠體認到一個道德嘅道理，就係呢個所謂惻隱、羞惡、辭讓同埋是非，或者仁同埋不仁、好人同埋惡不仁啦，佢嘅心係會自己話俾自己聽嘅。好啦，跟住呢個係最關鍵嘅，從現實上邊講，現象上講，人可以表現，有時會表現呢樣嘢，有時表現唔到。
因為孟子承認氣也反動其心啦，所以面讀。而家問題就喺度啦。孟子就話咧，我從表現到呢面講，我唔從表現唔到，因為表現唔到咧，同禽獸冇分別㗎。我從你能夠表現嘅呢面講，咁然後咧就去設想啊，我從呢個地方嚟規定呢個就係人之所以為人嘅真實嘅本性啦。然後建立人嘅一個所謂價值嘅定義。所以點解無惻隱之心非人也係價值定義？我喺呢度規定，你有資格叫做人啦，而唔係禽獸啦，你就應該係有能夠表現呢個所謂嘅見愚之入者，而有卒剔惻隱嘅。喺呢個地方上面，個穿透現象，把握住嗰個所謂嘅真實面貌，用呢個地方，用呢個生活上，我哋都有可能會體驗過嘅。雖然有時候體驗麻木不仁，但係我亦都會有時候體驗過呢個惻隱。我哋從呢個地方上面去建立一個人嘅價值定義啊。理由係乜嘢？係因為人喺認識到好人惡不仁嘅呢啲所謂嘅應該與唔應該之後咧，人係可以咩啊？人係可以守住啲應該唔應該，變成佢嘅呢個所謂嘅義啊。佢認為係應該嘅嘢，並且人為咗呢啲人同埋義嘅東西，佢認為應該嘅東西係可以超越動物食色性也、懷生畏死嘅本能，就係呢個孟子好喜歡講嘅。喺啲極端情況底下，我所欲有甚於生者，而所惡有甚於死者嘅時候，即係生不如死嘅時候，我可以捨生而取義，但係動物唔得㗎。動物嘅懷生畏死、食色性也係冇辦法超越呢個動物嘅動物性㗎。咁所以人喺呢個地方上邊，仁義嘅表現上邊嘅，並且認識呢個人係應該嘅，唔不仁係唔應該嘅呢條邊，即係堅持住呢個人同埋呢個義嘅掌握嘅話咧，人係可以達到呢個所謂嘅捨生取義，完全超越人作為動物嘅一個所謂嘅表現咁。咁呢個喺呢個地方上面，人就同禽獸唔同啦。人亦都唔係一個食色性也、懷生畏死嘅禽獸。人同禽獸唔同類嘅。如果用現代嘅講法，唔係同類。人之同聖人同類。喺公孫就講：聖人之於民，亦類也。出乎其類，拔乎其萃。所以人之同人同類。人就係一個人類，而唔係動物呢個大類裏邊其中一個動物嘅一類啦。咁呢個就係孟子嘅人之所以異於禽獸嘅機器嘅講法。咁咧就嗱，我下邊簡單啲講咧，因為我諗我嘅時間控制得麻麻地啊。嗱，我哋嘅時間就差唔多，我咧就希望我所有嘅準備嘅部分大家都會講到。咁咧就，但係咧，我想講一下嗰個正立問題。大家見到今日我哋讀孟子嘅時候，今日乍見孺子將入於井，皆有卒剔惻隱之心。大家覺得孟子點證明皆有咁樣？嗱，頭先我哋講咗一個道理，假定大家都明白啊。孟子其實喺現象上真係冇辦法。佢證明每一個人見到孺子嘅時候都有惻隱之心，有啲人真係冇嘅。但係孟子喺話你有嘅表現上邊，我哋喺呢個地方上先能夠體認出，能夠建立出一個人之所以為人嘅真實面、真實嘅本心本性，建立一個價值嘅定義，對人嘅定義，去建立人嘅尊嚴。人唔係淨係一個食色性也、懷生畏死嘅動物啦，仲有超過於動物嘅呢一個所謂嘅表現嘅一個人。咁所以咧呢個冇問題。咁但係點解皆有咧？咁樣其實咧就如果你大家明白呢個其實人嘅道德嘅呢個心嘅表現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係一個真實嘅呈現嚟㗎。你見孺子入井嘅時候，你就可以表現出你嘅惻隱啦。大家就算未必成日一生人都可能冇機會見到孺子入井，亦都冇機會見到人跌咗落去嗰個電氣化嘅路軌度等你去救佢。但係你會見到好多情況，例如有呢個乞兒啦，有人受傷啦。無辜嘅人受傷啦，有人需要幫助嘅時候，例如有人大聲嗌救命啊咁樣，你可能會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啦，亦都可能遇到你講有人喺一個危險嘅境地或者一個受苦嘅境地裏邊，甚至乎咧你去見到你去醫院探病嘅時候，或者一個老人院探病，有老人家坐喺輪椅上面呻吟啊，我好辛苦咁樣，你都會萌發你嘅卒剔惻隱之心㗎。呢個係有好多機會，唔一定見到孺子入井啊。咁所以咧，你係一個真實嘅呈現。咁呢個呈現咧，孟子講點樣證明人人都有咧咁樣？嗱，孟子嘅嗰個你將嗰段説話唔好讀成係證明，讀成係咩？讀成係孟子邀請你去想像你進入一個咁嘅處境裏邊。嗱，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孟子話：你想像一下，你而家見到一個細路仔就嚟跌落個井度啦，好危險啊！跌咗落去就粉身碎骨咁樣。咁你喺嗰個想像嘅情景裏邊，佢展示佢描述一個處境，然後展示一個處境，然後咧到你想像，你通過你嘅想像，你能夠有第一身嘅經驗喺呢個想像裏面，佢真係好危險喎咁樣，咁你就會去救佢。咁你嗰個第一身嘅經驗就等於喚醒咗你嗰個所謂嘅惻隱之心啦。嗱，呢個係孟子個論證嘅一個最長嘅地方，而唔係去有一個理論去證明點解個個喺個處境裏邊都皆有。孟子其實明白喺現象上面有人係可以麻木不仁嘅，有人可以因為另外一啲原因啊見死不救啦。但係孟子要做嘅目的係邀請你進入呢個孟子所設定嘅場景。喺呢個場景裏邊，如果你想象一下，你見到一個別人痛苦，見到人喺度心人，見到人喺流晒血咁樣，好痛苦嘅時候，咁你係咪你當下就會有一個所謂嘅卒剔惻隱嘅一個感覺，一個所謂嘅不忍不安嘅情況，然後想嘗試去減輕別人嘅痛苦啦。嗱，如果你有呢個第一身經驗啊，喺孟子呢個邀請裏邊，你能夠達到呢一種第一身經驗，咁你其實係同時喚醒咗你嗰個惻隱之心啦。你仲要問點解係個個都有咧？因為你已經體驗咗有啦嘛。你點會懷疑皆有呢個皆字係有問題咯？所以嚴格嚟講，用中國人嘅講法，呢個係一個體證啊，係一個 embody 嘅
一個 justification， 而唔係一個理論證明。佢唔係冇辦法提出一個理論證明去證明人係聖善，因為從現象上面講啊，呢一個基本上係可善可惡，有善有惡。但係呢個所謂本體嘅建立係哲學家諗出嚟㗎，即係規定一個價值定義咗，佢唔係事實上㗎。所以你要一個事實上嘅證立，其實係一個所謂經驗上證立，其實係冇嘅，係冇嘅。如果你明白呢個係價值定義啊，執萬子呢個例子就係換成萬子邀請你進入呢個例子裏邊啦，然後嘗試去體認一下你自己嘅惻隱之心嘅萌動。喺惻隱之心嘅行動裏邊，你當下就能夠體認你其實係有呢個所謂愛同類啊，關懷別人，對別人痛苦不忍不安嘅一種情況。咁呢個時候你就唔會再問皆有啦。咩叫體證？體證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見到個蛋糕好靚，你唔會企喺個蛋糕外面講呢個蛋糕上面啲 cream 好光澤，個士多啤梨又立立令咁樣，呢個蛋糕一定好好食咁樣。萬子話俾你聽，你食一啖，你食咗一啖之後，你嘅第一身經驗話俾你聽，呢個蛋糕真係好食。嗱，你第一身經驗話呢個蛋糕好好食，你點會懷疑呢個蛋糕唔好食咧？你有人問你，你點樣證明你呢個蛋糕好食咁樣？整一啖啦咁樣，咁呢個就係萬子俾你嘅一個邀請啊！好啦，咁咧就最後咧，我哋講兩句就係大家講哦，佢萬子叫你做一個所謂嘅表現你嘅惻隱、羞惡、辭讓是非嘅心，就做一個道德嘅人啦咁樣。不過現代人一見到道德呢個字咧就好驚嘅，其實大家都應該知道啦，因為現代人冇乜道德啊。所以你用個照妖鏡一照我咧，我就通身都係罪惡咁樣啦。然後咧就活得似禽獸，好少人能夠直面自己生命係一個禽獸，大家都係退避三舍咁樣啊！唔好搞我，唔好搞我，講埋呢啲咁嘅嘢。然後大家嘅理由就係做道德嘅人好 boring 嘅，即係呢個好悶咁樣。然後做道德，點解做個道德嘅人？嗱，我先做一個釐清，就係呢個絕對唔悶嘅。你萬子表現你嗰個所謂嘅惻隱、羞惡、辭讓是非嘅心，我要明白咗一個道德嘅人咧，有古義同埋今義嘅。我哋一般今日所理解嘅道德就係 moral嘅呢個翻譯啦，咁就我哋相信有啲行為係道德嘅，例如呢個所謂嘅幫人啦，例如呢個所謂嘅呢個有啲行為係不道德嘅，例如你偷嘢係不道德嘅咧，傷害別人不道德嘅。仲有一啲嘢咧係 non-moral 嘅，即係同道德冇關嘅，例如你食飯食成點啊，你坐成點樣呢個同道德冇關嘅。但係古代人唔係咁樣啊，古代人嘅道德係比較廣義嘅，道就係你人生應該要走嘅路，德係你能夠培養你自己嘅能力，德者德也，你嘅能力，然後能力去發掘，去聞道啊。去聽到道，去了解道，去發掘你自己嘅道，並且努力堅持喺個道上面行完你嘅一生，咁呢個就係道德啦。所以有道嘅一定有德嘅，呢個係配合噶啦。呢個唔係淨係老子嘅道德經啊，古代嘅共同嘅概念。咁所以呢個道德嘅古義裏邊咧，其實冇一個係按道德非道德嘅。你人生一係就喺一個有道德嘅世界裏面，一係就喺一個冇道德嘅世界裏面。所以古代嘅人先講，你嘅灑掃應對進退、行住坐臥、待人接物、一言一語、一舉一動都涉及到你能唔能夠彰顯你係一個過緊一個有道德嘅人生，抑或係一個冇道德嘅人生。同今日我哋理解嘅道德，狹義淨係做一個有道德嘅人，呢個其實係一個唔同嘅。咁另外就係做一個有道德嘅人係咩人咧？大家唔係一個好悶嘅人，係一個好精彩嘅人，係因為當你展現你嘅仁愛同埋關懷別人嘅時候，你就將你仁愛關懷嘅別人建立咗一種關係啦，將佢納入去你嘅自我世界裏邊啦。你諗下你嘅世界如果好細嘅，淨係兩眼望住你自己有冇飯食。好簡單，就係我自己有冇飯食咁樣，然後咧我自己點樣能夠享福？咁呢個世界裏面得你自己嘅啫，孤零零得你自己，其他啲人都冇唔進入你嗰個自我世界裏邊。但係當你能夠表現擴充你嗰個仁愛關懷別人嘅時候，你所關懷嘅人就會進入你嗰個嘅呢個自我世界裏面，變成你所關心嘅，建立同你嗰個自我世界裏面一部分。你個世界就不斷咁擴大啦。所以儒家嘅自我係一個 enlarged 嘅，係一個不斷可以擴充、可以擴大嘅自我。儒家叫大我啊。你嘅世界可以好精彩嘅，你嘅仁愛關懷所觸及嘅，都變成你嘅自我世界裏面嘅一部分。你可以活成一個大我世界嘅精彩，一個 colourful嘅，一個好豐盛嘅人生，同你只能夠活出一個兩眼望住你自己有冇飯食嘅呢個所謂嘅自我。你個自我當然好貧乏啦。咁呢個就係大我同埋小我嘅問題。人要活一個能夠活出自己精彩嘅人生，就係因為你不斷能夠表現你對別人嘅仁愛同關懷，用你嘅仁愛關懷去溫暖同埋照亮別人嘅生命啦。喺呢個地方上邊，嗰啲人就會進入你嘅自我世界。喺呢個大我世界裏邊，人對於自我裏邊最核心嘅未必係自己條命啊，甚至唔係，所以佢先能夠捨生取義，可能係別人啦。正如父母喺佢自己嘅父母嘅建構嘅自我裏邊，有時候子女嘅生命比佢自己更加重要。呢個就係大我世界嘅呢個擴展嘅重要啦。咁所以萬子講過，可欲之謂善啊。嗱，可欲嘅意思就係欲求嗰個義係善嘅。有諸己之謂信，最後建立一個信實嘅人生。充實之謂美，嗱，呢個人生係美嘅，係美好嘅。然後充實而有光輝之謂大，嗱，呢個就係大我啦。人生可以不斷咁擴大。大而化之之謂聖啊，最後就能夠變成化，就係感化，成己成物啦。唔單止自己，仲可以感化別人，呢個就係聖啦。最後聖而不可知之謂神，就與天地同流啦。呢個所謂嘅化育萬物嘅呢個所謂陰陽不測嘅神同流啦。咁最後你嗰個人生就係善信、美大同埋聖神嘅，而唔係我哋今日講嘅 boring 啊。淨係做一個道德嘅人啊，等等啦，人應該喺呢個地方上努力啊，去揾自己嘅呢個所謂嘅呢個
因為時間問題咧，我諗我又割捨一啲啦。嗱，義命分立嘅部分咧，本來我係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咁而家講唔到啦。我再花呢個所謂嘅幾分鐘嘅時間啦，或者用10分鐘嘅時間啦，去講一下孟子嘅治人。嗱，聖善係我希望我頭先講聖善嘅部分，令得大家明白啦。孟子嘅聖善其實唔係一個樂觀天真嘅人性論啦。如果你以為孟子我講人係聖善嘅，就係做個好人啊咁樣。然後咧佢就係好 naive嘅，現實上好多壞人咧咁樣，咁你根本係完全讀唔懂孟子講咩㗎。頭先我希望我嘅現在得順俾大家有一個正確嘅入門，同埋對孟子嘅了解。究竟孟子喺咩地方，喺咩意義上講呢個所謂嘅心係善嘅？點樣喺咩意義上講性係善嘅？嗱，呢個唔係我哋一般。舉個反例喺現實生活上，有啲人見到見死不救、麻木不仁，證明孟子嘅理論係錯嘅。人有啲人可能表現到，但係有啲人就表現唔到咁樣，咁所以唔係個個都有咁樣。嗱，呢啲講法全部都唔表示你對孟子嘅心同埋性其實係冇恰當嘅了解嘅，冇恰當了解啦。孟子其實係立人之道啊！以前唐君毅先生喺《中國哲學原論》裏邊講過，孟子其實係立人之道。佢唔係話俾你聽人之道係乜嘢，唔係要做一個理論嘅描述嘅經驗事實嘅證明人之道係乜嘢，係要建立人嘅道係乜嘢，人應該係點樣嘅，而唔係事實上係點樣啊！嗱，呢個係孟子個成個聖善同埋呢個所謂嘅心善嘅理論嘅關鍵。嗰個核心所在，我希望大家能夠了解。好啦，喺治人方面咧，孟子嘅當然有政治人物嘅德性修養，但係亦都更重要就係佢講嘅先王之法，所謂嘅仁政。仁政嘅第一個關鍵就係你要明白修己同治人係唔同嘅。所以儒家喺追求自己個人嘅修養上邊，可以要求自己好嚴格嘅，但係對別人咧，你就要明白咧，佢同你唔同嘅。咁所以孟子講得好清楚，有行產而無行產而有行心，為士為能啦。所以冇飯食，但係仍然可以諗國天下，為生民立命，捱住肚餓，仲可以諗生死、人生意義嘅問題。得讀書人可以，但係一般嘅老百姓，我哋所謂平頭老百姓，佢冇行產就冇行心噶啦，佢連飯都冇得食。你叫佢講仁義禮智，呢個係不可能嘅。咁所以我哋首先要分開啊。我哋一方面喺修己可以，喺治人嘅時候，你就要明白咧，你管治嗰啲人係一般嘅人啦。咁所以你要從呢個角度諗。儒家從來都唔係將人用自己嘅高度嚟要求別人噶。喺修己治人嘅區分上面已經係咁樣啦。就算喺同樣係追求緊修己嘅君子裏邊啊，儒家嘅原則得4個字，都得8個字嘅啫。律己以嚴，待人以寬啊！嗱，呢個係儒家好重要嘅精神。所以你要求自己可以好嚴厲，對待別人啦，你要體諒別人可能有不得已嘅苦衷啊，然後先表現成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反求諸己啊，亦都係孟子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精神。咁呢個就係修己治人嘅區分。咁好啦，我哋劃分咗治人。咁所以第一步王道政治就係為民濟產啦。即係表示儒家從來冇輕視物質生活嘅必須性啊！即係每一個人民都必須要有佢必須要具備嘅呢個所謂嘅物質嘅生活，食飽飯。所以孟子講嘅仁政必治經介始，經介始就係劃田啦，劃田然後分田，然後大家可以耕種，耕種之後可以食飯。咁所以咧就係呢個所謂嘅為民濟產。濟咗產之後咧，大家唔能夠淨係食飯喎，富而無教啊，咁就好麻煩嘅。富庶子弟多賴啊，空庶子弟多寶，就係冇教化啦。所以富庶子弟嘅時候，即係嗰度農收成好好嘅時候，佢就懶啦，啲人就懶得做咁樣啦。空稅嘅時候，大家失收啊，搶人啲嘢食，咁就空啦。空稅子弟則暴啊，就展現咗暴力。所以冇教養，所以我哋必須要有一個教化。咁呢個就係先富後教啊。嗱，呢個教化咧，過去好多人認為儒家就係要教個人成為聖人啦。嗱，呢個係冇道理嘅。儒家從來都冇咁天真。中國過去嘅社會好早就已經係士農工商嘅4民社會，一個社會分工。有人做讀書人，有人追求呢個所謂嘅成為君子，成為呢個所謂嘅出將入相啊，然後最後可以得君行道啊，將儒家嘅理想實踐，為天地立心。但係亦都有從事農業嘅，有從事工匠嘅，有從事呢個商業嘅。所以4民啦，其實係乜嘢咧？4民係唔同嘅。咁唔係儒家唔會要求每一個人都要做讀書人啦，最後都成為一個所謂嘅君子。但係佢需要有最基本嘅同埋最起碼嘅一個所謂嘅教養。嗱，呢個教養就係咩？就係呢個所謂嘅要能夠敬老，要能夠尊嚴，要能夠孝順父母。呢個所謂嘅長幼有序啊，身以孝悌之義。然後咧，呢個所謂嘅斑白者不附帶於道路。嗱，呢個講法就係你見到兩個老人家孭住好重嘅嘢喺路上面行，你即刻就會走埋去幫佢手啊！等我幫你等你幫佢咩？呢個就係一個所謂嘅敬老。呢個係最基本嘅一個所謂嘅教法。所以而家嘅教養係一個最 minimum 嘅，係保持一個人倫社會裏邊嘅相互嘅尊重、和諧同埋關懷嘅教育，而唔係真係要教識你讀4書5經，最後變成一個學問家，最後個個都成為聖人咁樣。所以喺呢個意義上講，大家都能夠表現出一種所謂嘅基本嘅教養。能夠對於人生應該係點樣嘅，例如孝順父母、友愛兄弟、敬老尊賢啊，然後一個社會裏邊嘅呢個所謂嘅相互嘅彼此嘅關懷。所以咧，後來王陽明就講4民異業而同道啊，喺呢個地方上唔同，大家其實係同一個道嘅表現啦。咁然後咧，跟住咧就要聽人民嘅聲音啦。嗱，呢個亦都係執政者好重要嘅
一個所謂嘅工作啦，就係聽取人民嘅聲音。我唔多講啦，因為你唔能夠執政者唔係用自己構想嗰套去強加人民身上邊㗎。咁所以啦，呢個係中國人講啊，民之所好之，民之所惡之啊。喺中國之所以為民之父母啦。咁咧就係要聽取人民嘅聲音，然後跟住儒家嘅講法就係喺呢個仁政王道裏邊，首先你施政嘅時候要照顧社會嘅弱勢群體。用今日嘅講法就係照顧個 minority 咯。咁所以《論語》喺孟子裏面講啊，呢個所謂嘅老而無妻，若關啊，呢個老而無夫，若寡；老而無子，若獨；幼而無父，若孤。所以咧，呢四者，天下之顛連無告者。文王發施仁政，必先關寡孤獨，即係冇 family 嘅人。用今日講法 minority， 咁所以咧，我哋就必須要能夠照顧佢哋。咁呢個就係照顧弱勢嘅群體啦。咁當然更重要嘅就係藏富於民。中國過去嘅社會都係藏富於，唔係藏富於政府嘅。咁所以省刑罰呢個薄稅斂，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王道嘅政治。跟住就係要揾適當嘅人喺適當嘅地方上面咧，因為政治係需要專賢使能、俊傑在位嘅，即係要識揾恰當人，然後先能夠實施嗰個政治啦。然後喺政治嘅分工裏邊，重要嘅係乜嘢？重要嘅係彼此嘅相互尊重啊。所以君視臣以禮，臣視君以忠啊。喺《論語》裏面嘅講法，孟子仲有一個好精彩嘅講法，就係君之視臣如手足。如果你對你嘅下屬覺得作佢好重要嘅手足，即係好切咗佢好痛啊。今日我哋都切，古代嘅人都可以壯士斷臂，不過好痛嘅。咁臣之視君就如腹心咯。佢就會將你當成 reciprocally 啊，你嘅手下就會將你當成係不能夠取代嘅。而家有 transplantation 可以換心啊，但係以前唔得㗎，咁所以就變成咗不可或缺嘅心同腹啦。君之視臣如犬馬，如果嗰個上級對下級，只係當佢當成係犬同埋馬，犬係我哋開門口嘅廢人啦，馬係我哋騎嘅，即係我哋有用嘅話咧，臣之視君如國人，國人係乜嘢？就係可以移民嘅喎。Sorry， 我可以走去第二度啊嘛，即係 stranger。你俾錢我，你能夠用我咪幫你出力啦。你第二個俾更高人工我禪過別之啊，然後跳錯喺人哋度。咁呢個就係所謂嘅臣之視君如國人。如果君之視臣如土芥，即係你將嗰個大臣呢個下屬當成係地底泥，土芥即係土上嘅草，你係咁踐踏佢，唔俾尊嚴佢。咁臣之視君如寇仇，你要小心啲喎。佢當你係仇人，有機會就插你一刀啦喺背後。咁呢個基本上就係一個相互嘅一個最重要嘅職分，亦都係一個理想政治嘅時候喺分工裏邊，上下級嘅關係各自有嘅權利同埋責任，關係係一個我哋協作嘅關係，係一個 coordination 嘅關係，係一個 mutually respect 對方嘅一個所謂 reciprocal 嘅關係，而唔係一個 subordination。下級唔係屬於你㗎，唔係從屬於你嘅關係。呢個係首先要大家搞清楚。最後當然就係二戰啦。咁我哋唔多講啦。孟子對於喺戰國時代啊，即係出兵其他嘅國家，乜嘢係正義嘅戰爭？戰爭係唔好嘅，可以冇問題。而家當然都反對打仗，但係實際上咧，亦都有啲時候戰爭係必須要嘅。咁所以乜嘢係戰爭咧？簡單啲講就係救民於水火。用我哋今日講法就係人道救援啦。用現代講法，只有人道救援係可以合理化你出兵另外一個國家嘅地方。咁呢個就係二戰啦。並且呢個二戰係有好清楚嘅顯示嘅一個所謂嘅係二戰定係咪二戰？唔係你自己講嘅喎，係乜嘢？就係如果你救民於水火，出兵去另一個國家。然後最後咧，其他國家啲國民咧見到你嘅時候，就係水嚟救火啦。咁所以佢就會單提胡將以迎王師啊 ，welcome， 舉埋 banner， 攞埋食物嚟歡迎你進入去解救佢。相反嚟講，如果用土製菠蘿嚟招呼你，咁就即係你就唔係二戰喎。呢個好簡單嘅啫，你唔好只話我係正義戰爭咁樣，結果啲人全部都喺度打遊擊戰啊，嚟反對你。咁你何來有正義戰爭咧？咁所以啊，你嗰個所謂當時有齊宣王想出兵燕國啊。咁所以咧，孟子就話你唔能夠咁樣嘅。如果你嘅唔係正義戰爭係咩咧？就係呢個所謂嘅最後，你就係入到人哋個國家，然後咧就將人啲國家嘅人全部都捉住晒，即係囚禁，然後咧劫掠嗰個國家嘅國庫，即係奪其重器啊，將個國家宗廟社稷最重要嘅貴重嘅全部搬走晒。咁呢個基本上就唔係二戰啦。就算你係一個人道救援啊，即係二戰，你入到去之後平定咗混亂之後，就幫個國家重建秩序，跟住你就有退兵時間表。呢個先至係你嘅正義戰爭之所謂。咁孟子喺呢啲地方上都係有非常詳細嘅説明。咁當然啦，即係今日嗰個時間嘅問題啦，我只能夠好簡單地，大家有興趣可以讀下孟子啊。對於孟子嘅王道政治啦，呢個唔關係到個人政治領袖嘅德性修養，呢個其實係先王之法。按照孟子嘅講法，所有皇帝如果你信儒家嗰套嘅話，你基本上執行一個所謂儒家嘅王道同仁政，你都必須要喺呢啲所謂嘅 policy making 嘅時候，你都必須要考慮到頭先所講嘅嗰啲原則啊，例如為民制產、先富後教，呢個所謂聆聽人民嘅聲音啊，呢個都係基本嘅，係你作為一個執政者基本要有嘅。而冇關乎你個人嘅道德修養有幾高啊。當然孟子亦都有，《論語》又有，荀子亦有，孟子都有，就係亦都強調政治人物嘅政治德性。
呢個所謂 political virtues 嘅 cultivation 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咧點解同埋有啲咩政治德性？咁因為時間問題，我亦都唔能夠喺度多講啦。咁咧就我諗主席頭先已經提咗我嘅時間超過咗㗎啦。咁所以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會覺得即係講者係咁樣，講者永遠覺得時間係追住佢嘅，即係我永遠唔夠時間講。我一般嘅演講係無論係呢個學術會議嘅發言啊，呢個所謂演講等等咧，就你俾我俾2個鐘頭、3個鐘頭我咧，我都係會講到都係講過時嘅，即係嗰個限定啊。比如講我去呢個北大高等人民研究院、台灣中央研究院做演講嘅時候，都係咁樣，成日俾主持催促我，你好嗱嗱聲結束啦咁樣。咁所以咧今日亦唔例外啦，即係佢習慣咗嘅嘢冇辦法改。咁所以咧就好多謝大家嘅觀眾嘅呢個忍耐，亦都多謝主持嘅忍耐。我哋就講到呢度為止。講得好精彩啊，鄭宗義教授嗬。咁啊，你講得好快啊！我哋講咗好多嘢，題目好濃縮，但係咧大家都聽得每一句話聽得好清楚。咁啊，口若懸河啊，非常好。咁但係始終一個時間咧好快，真係都過咗少少時間啦。咁咧就我打一立咧開始有啲問題入嚟，咁就發覺有幾樣咧就個 PowerPoint 啊，我問啲工作人員，我哋有冇啊？啊，暫時未得㗎嚇。咁唔好意思，呢個咧睇下大會點樣，暫時喺今日嚟講未 share 到得到，好嘛 ？OK， 咁就我拋磚引玉，我問一條先好嘛，教授？好，就。大家知道《論語》孟子就一早有喺度啦，即係所謂四書係朱熹講㗎啦。咁啊，佢就喺嗰個《禮記》就抽咗《大學》，又抽咗《中庸》，一個擺喺頭，一個擺喺尾，咁啊變咗成咗四書啊。咁我想問問孟子喺呢個四書裏邊，即係 macro 一啲嚟講啊，係點樣定位咧？同其他嗰三書咧，又個互相嘅關係係點咧？我哋應該睇呢四書嘅時候咧，應該用咩嘅心態啊，或者我哋係有啲咩嘢係可以令我哋注意得更加好，消化得更加好嘅咧？我哋嗱呢個係大家有興趣中國文化，應該可能係一個國學嘅常識啦。今日常識就係儒家嘅經典喺宋代之前其實係五經嘅，即係漢代就立經學啦。咁所以就有五經博士，類世公興有類世嘅，類世經學有類世公興，所以經學亦都係經術啦。呢個係大家讀漢代就知道啦。咁所以經就係呢個所謂嘅詩書禮易同埋春秋啦。咁各有春秋仲有三傳添，咁亦解詩嘅亦都有好多家派嘅解釋。咁呢個大概係一路到隋唐都係咁樣，都係經學為主。咁但係經學咧，因為大家知道，大家試下讀啦，《詩經》你真係讀錯字喎，可能好似大東咁講。《詩經》其實係包括咗古代嘅植物學啦、天文學啦、動物學啦，呢個所謂嘅地理學啦。咁所以咧，你可能甚至乎古代嘅制度，咁所以你完全冇背景咧，你可能字都讀錯嘅。我以前初涉獵中國文化嘅時候，成日讀錯字㗎。咁就幸得啲中文系嘅僧友話俾你聽，你讀錯咗喎咁樣，為天之命，烏木不已喎，你咪讀錯啊，讀錯字咁樣。咁所以呢個咧係可能係啱嘅。你讀五經好難讀㗎，尚書更加係冇一結骨無涯，基本上係好難讀嘅。你今日你完全唔懂嘅話，咁所以咧，朱熹後來建立四書，宋代之後，就用四書取代五經啦。覺得咧，對於推廣儒家嘅呢個所謂嘅道理嚟講咧，四書會比較簡單一啲，五經係比較難嘅。咁所以朱熹曾經建立四書，我哋知道編定就係頭先主持所講嘅啦。首先係《論語》，跟住係孟子啦。因為宋代嘅人覺得荀子唔合格㗎，嗱呢個涉及到我哋點樣理解荀子，所以佢將荀子踢出咗喺佢嘅道學之外啦，即係道統同道學之外啦。咁然後咧就跟住就將喺《禮記》裏面揾咗兩篇文字，一篇係《大學》，一篇係《中庸》，就合成四書章句集注啦。大家亦都係個常識啦。咁我哋見喺度講到朱熹嘅四書章句集注啦，大家要清楚啊。唔係四書都有章句集注喎，中庸同大學有章句，論語同孟子係集注，因為論語孟子本來已經喺朱子已經成咗書噶啦，咁所以歷代都有唔同嘅注釋，孟子亦都朱熹都參考漢唐嘅一啲所謂嘅注釋，然後解佢自己嘅呢個所謂論語孟子，所以論語孟子就有集注。章句係咩啊？章句就係因為本來中庸大學只有兩篇文字啫，朱熹就將佢分成經同傳。切開啊！呢個中庸有經一章，然後有呢個所謂嘅傳等等，咁所以章句咧係朱子做嘅，朱子甚至為大學補翻格物嗰段大學補傳啦，即係大家知道，所以咧四書章句集注應該係大學中庸章句，論語孟子集注咯。咁 anyway 呢個係四書。好啦，有四書之後咧，朱子曾經講過，頭先主持問嘅問題就係四書同孟子有咩關係？孟子係四書裏面點樣講咧？咁有唔同嘅講法啫。我先講就係因為佢哋都係講儒家嘅義理，所以朱熹喺佢一生裏邊曾經教過學者讀四書嘅次序。嗱，如果你要讀四書嘅話咧，先讀大學，因為大學俾你一個
努力嘅階梯，即係嗰個功夫嘅一步一步。大學嘅三綱八目，大學之道在明明德，在親民，在止於至善啊。然後講格物致知，誠意正心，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所以係咩？係呢個所謂嘅事有本末，物有終始，知所先後，則近道矣啦。咁所以邊個做先，邊個做後？佢做咗一個為學嘅階梯。咁呢個就係大學。跟住就讀《論語》啦，因為佢畢竟係儒家嘅聖人孔子嘅教法。但係《論語》咧係睇到呢個生活嘅體驗。然後讀孟子，孟子就將嗰個義理更加清楚咁樣打開啦。最後讀中庸，因為中庸咧基本上係天道性命貫通㗎，佢唔單止講人啊，講呢個所謂嘅修己治人。當然而家仲有一個部分就通到天啦，即係通到呢個所謂嘅天地萬物嘅呢個所謂嘅一種再體型。咁所以咧，朱子曾經講過，咁所以如果你從呢個角度講，孟子係之前應該先去讀下《論語》，然後先去讀下呢個所謂嘅大學，然後最後先讀中庸，讀孟子嘅讀中庸咁樣。嗱，呢個係一個答案啦。另一個答案就係大家其實一路喺傳統嘅研究呢個所謂嘅孔子之後，孔門之後儒分為八嘅講法裏邊啦，用呢個韓非嘅講法，有八派嘅儒家，當然我見唔到，而家係靠出土嘅文獻，大家喺度爭論重新整理嗰隻八派儒學嘅文字啦。咁其中有一派就係司馬學派，即係由子思傳到孟子嘅呢個學派啦。咁司馬學派一般嘅想法就係子思係中庸嘅作者，咁所以咧大家就覺得咧就呢個子思裏邊講嘅呢個天命之謂性、率性之謂道、修道之謂教等等，應該同孟子喺理論上係非常相近嘅。即係話孟子同埋中庸嘅思想應該係非常接近，咁呢個事實上亦都係咁樣，因為大家讀中庸，亦都係新亞書院嘅校訓啦。呢個成名啊，呢個成者天之道，呢個成之者人之道啊，跟住自成名為之聖啊，自名成為之教，咁呢一種我讀過，咁但係喺孟子裏面都揾到嘅，成者天之道，師成者人之道咯，有一段完全同呢個所謂嘅中庸相通嘅一個文字，咁所以你可以話喺四書裏邊咧，孟子同埋中庸嘅思想其實係最接近嘅。最接近嘅，亦都可以從呢個角度嚟回答咯。咁但係孟子顯然係，但係我覺得咧，孟子顯然係咩？孟子顯然係義理表現得最清楚嘅，即係佢嗰個思想層面，比《論語》東一句西一句，然後孔子對答應佢嘅學生或者呢個士人所問，然後孔子就隨機點撥佢啦。大家知道讀《論語》嘅時候咧，你會知道佢難讀嘅地方係因為佢唔係一個好清楚嘅 argument 嘅方式表現嘅，因為春秋時代孔子嘅表現方式仍然係通過同學生嘅討論，對住學生嘅特別嘅問題，當下點撥你。讓個學生能夠言下有悟咁樣明白個道理，所以佢並冇嘗試用一個辯論嘅方式嚟表達佢嘅想法。到孟子嘅時候唔係喎，孟子嘅時候係乜嘢？戰國時代啦，所謂嘅諸侯放肆，處事橫矣，大家天下一大堆嘅理論出嚟。孟子話呢啲咁嘅呢個生於其心，害於其政啊，佢呢啲咁嘅邪説流行，所以孟子話唔喜好辯哉啊。咁所以孟子其實係用一個非常強嘅辯破嘅方式啊，就係佢嘅資源功夫啦，將邪詞、淫詞、鄙詞、頓詞全部都破斥啊！所以孟子嘅理論其實係用一個辯論體嘅方式，好清楚地展示佢嘅思想義理嘅，亦都喺四書裏邊係非常特別嘅一個啦。所以把握儒家義理其實係孟子係一個比較好嘅，可以有一個通盤把握嘅一個入手嘅地方。好多謝。我收多條問題咧，就係話孟子除咗道德觀之外咧，佢仲有政治論嘅。咁特別係民貴君輕呢啲文本思想咧，咁係咪可以教授講一講呢一方面嘅嘢，同埋孟子嘅道德論同政治論之間嘅關係係點咧？咁嗱，我諗嗰個係一個好問題咧，因為我今日嗰個演講嘅後半部講治人嘅部分，其實都涉及到佢嘅政治論嘅部分啦。咁但係我主要係去介紹，即係佢嘅一啲施政嘅原則，所謂先王之法。因為對今日嚟講啊，即係我覺得孟子嘅呢一啲所謂嘅我哋喺 policy making 嘅時候所需要考慮嘅一個所謂嘅真正嘅為咗人民而着想嘅一個政治啊，去施政嘅時候確實需要考慮到頭先孟子所講嘅為民制產、先富後教呢個所謂嘅聆聽人民嘅聲音、照顧弱勢嘅群體等等。呢個基本上到今日為止，我哋仍然覺得係非常之有重要性嘅一啲參考嘅一個意義啦。咁所以我講個部分。咁我諗個問者嘅問題就係政治同埋孟子嘅政治論。同道德有啲咩關係？佢嘅文本思想係點樣嘅？但係到孟子嘅政治思想當然好豐富嘅。除咗頭先我講嘅施政原則，即係王道政治、先王之法之外啦，仲有孟子仲有一個部分就係政治人物嘅德性修養。頭先我講過啦，political virtues，我又唔喺度詳細地講啦。咁又另外仲有一部分咧，就係孟子其實有思考到呢個所謂嘅政治同埋道德嘅關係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一般以為孟子就係將政治化咗成道德，其實唔係㗎。嗱，孟子喺梁惠王上面講手不斷千里而來，將有利於吳國乎啦。咁咧就我哋大家都識背嗰段孟子嘅文字。孟子就話：王何必弱利啊？亦有仁義而異啦。咁啊感覺就係好似嗰個孟子就係話將政治咧就從利咧就轉向仁義，淨係講仁義。其實呢個搞錯咗。孟子係話政治之所以為政治嘅根據，唔在於我哋建立一個
一個設定咗一啲所謂嘅規則，大家住埋一齊之後，跟住大家繼續去逐利，即係大家係互相傷害對方，然後咧喺政治、法律、社會容許底下去虧人而自利，咁唔係咁樣。孟子話上下交徵利而各亡啦。如果大家都係為咗利嘅話，咁只要能夠按到辦法能夠離開即係法律捉我唔到嘅地方，喺法律同埋呢個社會規範睇唔到嘅地方，我就一定係利字行先啦，然後就會犧牲別人㗎。嗱，呢個其實唔係政治嘅目的，政治嘅目的按照儒家嘅想法係構作一個 differentiated harmony 啊，一個分工差異但係能夠和同嘅一個社會。大家通過共同嘅合作，能夠促進嗰個物質生產，最後喺豐富嘅足夠嘅物質生產底下，每一個人都能夠咩各遂其生、各適其性、各盡其能啊，去 realize 自己嘅人生啦。咁呢個就係儒家嘅理想政治嘅一個最後嘅一個歸向。所以佢最後嘅目的，大家點解要住埋一齊？就係咩？就係彼此能夠通過一個合作協作嘅方式啊！嗱，我亦都唔能夠詳細嚟講啦。但係如果大家讀過呢個荀子嘅《賦國篇》，我建議大家讀一下。佢有一個思想實驗，佢講未有國家之前啊，國家係點樣嚟嘅？嗱，呢個係中國古代嘅人好多思想實驗㗎，唔係淨係西方哲學家嘅專利。咁嗰個理論裏邊講法就係最後就係一個社群係名分使群。嗱，呢個係荀子偉大嘅地方，就係我哋有分，有個 differentiation， 有分工。點解？因為大家睇下你身上面所着嘅衫。每一個人都要起碼有100公，今日恐怕唔係100技啦，1000技以上先集合你能夠着嘅衫，唔係你自己織嘅布啊嘛。你戴嘅手錶，你而家見到嘅電腦，係幾多人分工合作之後，你先能夠享受到今日呢一個咁樣嘅物質水平啊。咁所以你離居不相待則窮，你可以做魯賓遜㗎，住喺海島，但係你就要茹毛飲血、披手皮咯。咁大家要合作，大家合作嘅時候要確定落嚟㗎嘛，就要使明分啦，即係嗰個分工合作要分得好清楚嘅。咁所以咧就有呢個所謂嘅上級、下級。呢啲咁樣嘅所謂嘅政治嘅 hierarchy 啊，係需要嘅。咁啊上級管下級，咁就有君以制臣，有臣以制民咁樣，咁係需要嘅。咁下邊要聽上邊嘅，上邊又再聽上邊嘅。咁呢個就係孟子講嘅有大人之事，有小人之事，勞心者治人，勞力者治於人啦。嗱，呢個係社會分工啊。所以大家讀下孟子，孟子同陳尚啊辯論呢個所謂許衡嘅農家與民共耕。孟子話皇帝使乜與民共耕？孔子都話唔不如老圃啊！如果種花，我點及得花農？但我唔係種花噶嘛，我嘅分工係花農就種花。佢梗係知道花技術啦。孔子點解要識種花？咁點解天子君主要識得耕田啊？即係按照呢個或者與民共耕啊，用當時候農家想法。孟子話呢個完全搞錯。君主嘅責任、大人之事就係佢嘅治人啦，就係治人啦，就係施行嗰個所謂嘅先王之法。咁所以咧，成個政治嘅基礎其實唔係大家住埋一齊，然後建立一個秩序，然後大家喺嗰度咧獲得自己嘅治利，唔係咁樣嘅。所以上下交徵利而各亡。所以嗰個 utility 並唔係嗰個 political 嘅或者 politics 嘅 foundation。嗰個 politics 嘅 foundation 係咩？係喺一個 politics 裏邊建構一個 differentiated harmony 嘅社群。嗱，每一個人能夠喺呢個 differentiated harmony 裏邊去 realize 佢自己嘅呢個所謂嘅人生。咁呢個就係仁義啦，人與人之間啦，彼此能夠所謂嘅成就自己啦，關懷自己，關懷別人。咁然後咧，呢個就係一個仁義。仁義其實係一個政治嘅道德基礎。咁呢個係孟子嘅政治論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表現啦。咁當然呢個唔係話所以政治化約成道德啊。佢只係講緊政治嘅基礎係要能夠係有一個仁義嘅道德嘅基礎嘅啫。咁但係政治有政治嘅規則，正如客觀地有司法，有呢個政治制度嘅建設，有政治嘅呢個 policy， 亦都有施政嘅原則等等各種其他方面啦。咁呢個係道德同埋政治嘅關係。咁當然啦，孟子嘅個人嘅修養同埋政治係有關係嘅。咁咧就係個原因就係因為孟子玩到人